出差啦，咁我就好中意咧 Amway 嘅一樣產品嘅一個系列就係漢本稅啦。有冇人咧用緊任何一個系列嘅漢本稅㗎？好多喎！你訪問下你用緊咩系列㗎？係機緣會飲啦，仲有漢本稅有冇其他人用緊其他㗎？係保心食嘢係啦，保心係真係幾好嘅一個產品。咁我自己咧係每一個系列如果出差咧，我都一定會帶幾條喺身嘅，因為咧好方便，同埋咧用一個精緻嘅精髓嘅中藥嘅成分咧，真係可以令到我隨時隨地咧都可以修復到我哋身體嘅機能，同埋做好我哋身體嘅免疫咧最好嘅狀態。咁講開啦，我哋今日講中草本啊，咁我哋就特登咧就禮聘咗咧，冇禮聘，即係誠意就係一個禮啦，係啦。咁咧，我哋真係邀請咗一位註冊中醫師咧，為我哋咧去分享咧我哋漢本稅咧嘅新產品就係恆儀，應該讀啱嘅，係啦，恆儀係啦。咁咧呢一個係針對咧血糖咧嘅一個最新研發嘅產品，咁真係好好幫助到咧而家都市人咧係好多人都有血糖不穩嘅狀態嘅。咁我哋今日呢一位嘅分享嘉賓咧，咁佢係畢業係咧非常之厲害啦，就係香港浸會大學中醫學碩士畢業嘅喎，咁亦都係咧從事咗中醫呢個行業都好多年啦。咁由佢分享咧呢一個主題咧係最值得不過噶啦。咁不如我哋用最熱烈嘅掌聲咧，我哋有請 Carlos， 我哋帶分享呢個主題。好，咁有請 Carlos。Thank you。好開心。大家健康，我係卡洛斯羅醫師，大家好。今日咧真係非常之高興，非常之其實興奮啊！因為咧今日有一個新嘅漢本稅嘅系列即將上市啦嚇。咁我可以稍為講解一下，即係呢個係究竟係咩產品咧？咁但係我首先講少少先。今日講漢本稅嘅其中一個產品叫恆儀，我非常之高興。其實我第一次聽呢一個即係有人同我講話我哋 Amway 紐崔萊有一個中醫系列嘅時候，我第一時嘅反應，你知唔知係點樣啊？大家估下，興奮正啊，係嘛？唔使做，邊個講啊？我都想啊，唔使做。我同大家講，我第一次聽嘅時候咧，我當時其實未正式發展 Amway 嘅。咁我第一次聽到嘅時候，我第一次個反應係，好睇下咯。因為點解我有咁嘅反應咧？因為我身為中醫師咧，太多人同我講有太多產品好有用，但係實質上係咪真係有用咧？實質上好多咧都係不合乎我哋中醫嘅預期嘅。因為點解咧？好多成分唔知，來源唔知啦，非常之參差啦效果。仲有一樣係乜嘢咧？最緊要嘅就係其實好多就算係中成藥，都不合乎我哋中醫嘅理論。大家知唔知咩叫中藥啊？中藥一個最緊要嘅概念係乜嘢？用中醫理念、中醫理論指導使用嘅就叫做中藥。市面上好多產品係點樣啦？呢個感冒就食呢個啦，係咪？想咩提神而家好興嘅咩安宮牛黃丸係咪？家居必備係咪？千祈唔好啊！千祈唔好嚇。咁嗰啲變咗乜嘢咧？一啲唔識嘅人用就會變咗好似食西藥嘅成藥咁樣嚇。佢就唔係用中醫藥理論去使用，就會變咗西藥。其實就會變咗西藥，只係單靠一個症狀地去用就會變咗西藥。點解咧？因為我哋中醫，我哋講求嘅係乜嘢啊？我哋講求整體觀，我哋講求陰陽五行，好難係咪啊？咁唔緊要，最緊要一樣嘢係乜嘢咧？我哋中醫開藥係乜嘢咧？3個嘅，大家應該聽過。我哋會因時啦，因地啦，最緊要因咩咧？因人啊嘛，係咪啊？係咪？咁但係市面上嘅成藥或者健康產品因嘅係乜嘢咧？佢哋係因病。大家知唔知道自己咩病嘅？ChatGPT 啊嘛，ChatGPT 都係啱8成至9成嘅咋，唔好信晒，係咪？咁但係我哋知道自己係咩人噶嘛？透過一啲方法，咁所以咧，佢哋因病而去買咧，就一定係買錯啊！咁所以咧，當時就係抱住一個了解下啦。咁但係當我真係見到個產品，我一望一望個成分嘅時候咧，哇，係心動嘅感覺啊！
點解咧？因為佢嘅組成個配方咧係真係用我哋中醫嘅理論去到組成嘅。佢有一個我哋叫成日話，我哋要補而不滯啊，係咪？我哋要清而不瀉啊！我哋一定要有啲咁嘅理念，佢陰陽先至平衡。我可能唔講咁多啦啊！咁啊，簡單講解少少介紹下自己啦。咁我係一個中醫碩士啦。咁啊，而家有兒科同埋腫瘤科啦啊。咁啊，亦都係一個課程導師啦嚇。咁啊，好簡單，即係大家會了解漢本稅都係想攞嚟做咩咧？都想係攞嚟養生啊嘛，係咪？想攞嚟調理啊嘛。但係知唔知咩叫養生啊？咩叫調理啊？係兩樣嘢嚟嘅喎。原來養生同調理啊，大家以為啊調理就係保健下身體就叫調理啦，但係唔係嘅。其實調理好專業嘅字眼嚟㗎。我哋要調整我哋嘅臟腑，理順我哋嘅氣血啊，其實係好專業。養生保健嘅意思啦，大概嚇。咁平時養生保健會做啲乜嘢啊？有冇人會煲湯啊？自己有係嘛？有冇人會自己焗啲茶飲下㗎？都有。有冇人會去啲咩龜蜜堂咩嗰啲買啲嘢食下㗎？啊，但咁樣保唔保健養唔養生啊？好過冇啊！嗱，好過冇呢個概念。其實好多時我哋自己用嘅嘢，我哋會叫做係，包括係即係食嗰啲龜苓膏啊嗰啲嘢，其實已經變咗藥膳嘅一種啦。而家涼茶嗰啲，不過冇咧，絕對唔係嘅，絕對唔係嘅。因為點解咧？因為會係適得其反，你食錯咗係會衰啲嘅嚇。即係你原本已經好虛好寒嘅人啦，你再食個龜苓膏咧，你咪再虛啲再寒啲咯嚇。再簡單啲去到乜嘢咧？你知唔知？就算我哋想清熱氣啊，中醫都有分實熱同埋虛熱㗎。龜苓膏係清咩熱㗎？知唔知？我大概聽到3種答案啦。係啦，龜苓膏係攞嚟清咩熱嘅咧？講真，龜苓膏龜蜜糖嘅老闆都唔知佢清咩熱。係因為點解咧？因為已經摻雜咗好多其他嘅冇用嘅成分喺入邊啦嚇。已經摻咗好多，已經變咗一個當涼粉咁賣啦。佢已經嚇，佢已經唔係一個真正我哋以前食開嘅一個傳統龜苓膏。傳統嘅真係真材實料嘅龜苓膏咧，其實佢係清虛火嘅，佢係清虛火嘅。其實咁啊，若果你實火食佢有冇用咧？係冇用嘅，係冇用嘅啊。咁所以啊，你嘅體質係咩？你知唔知咧？九型體質係咪？係咪？其實唔止九型嘅，九型係俾百姓去大概了解自己身體嘅啫，係唔止嘅嚇。咁啊，你食得有冇針對性咧？肯定就冇啦。聽啱啱咁講，係咪？一個龜苓膏已經有唔知3、4、5種嘅答案係咪嚇？咁但係同埋啦，你食得夠唔夠咧？就算你食得啱嘅，係咪夠唔夠咧？你一個禮拜有冇飲到1次湯啊？大家冇係咪？我以前有嘅，同阿媽一齊住嘅時，而家冇啦，我自己都冇啦，太麻煩啦，係咪？仲有啊，啱啱講有好過冇，係咪咧？甚至係咪你越飲得湯多越好咧？原來我聽過有啲我嘅病人同我講，我成日煲湯噶，我日日都係煲青紅蘿蔔湯。我同佢講，你嗰啲係叫食物嚟嘅啫，嚇！你嗰啲係食物嚟嘅啫，你做唔到一個真正嘅調養嘅啊！仲有啲同我講乜嘢咧？佢明明咧就係一個比較虛嘅人，就係日日就同我煲清補涼佢就清同涼好多，補就冇乜嘢去，係啦。所以咧就大家其實係咪真係食得啱咧？我哋成日話要陰陽調和，調啲乜嘢咧？我哋就要補虛瀉實，係咪？補虛瀉實，咩叫虛？咩叫實啊？大家知唔知？我哋有句説話嘅，邪氣盛則實，精氣奪則虛。咩意思咧？實嘅有啲乜嘢咧？我哋講風寒暑濕燥火呢啲外來嘅邪氣大自然氣候，仲有我哋身體自己會產生嘅，可能會有痰啦，會有瘀啦，會有鬱啦。咩叫鬱啊？即係條氣唔順啊，唔鋸啊。簡單啲嚟講仲有就係有毒啦
呢啲毒點嚟嘅咧？唔乾淨嘅水啦，唔乾淨嘅食物啦，有機會啦嚇。咁我哋正氣有啲乜嘢咧？大家記住啦，中醫成日話你虛咩虛咧，係得4個方面嘅啫，一係氣，一係血，一係陰，一係陽，4個。人體嘅正氣，氣血陰陽就係咁簡單噶啦。所以我哋要調整嘅就係調整呢啲嘢啊。所以我見到柳崔來嘅時候，真係俾我哋中醫嘅一份禮物，因為點解咧？佢完全係根據中醫嘅理論去到配方，再配合翻而家現代嘅技術，我哋用最好嘅材料、最好嘅技術，抽取最精華嘅部分。漢本粹係乜嘢咧？漢就係漢方，一個中醫方藥，本就係根本啊。我哋民間我哋叫做係明清時期啊，有一個醫生叫做張錫純，佢有一本文集叫做《醫學聰中參西錄》，聰中參西，我十分之喜歡呢個名。其實我哋漢本粹係做緊同一樣嘅嘢，我哋漢方係我哋嘅根本，然後加上現代嘅科技，抽出最精華嘅部分出嚟，呢個就係漢本粹。所以其實佢係一個中西互用嘅一個產品從我哋中醫嘅整體觀、宏觀、陰陽，去到我哋最精微邊一個物質對我哋人體真係有用嘅從一個宏觀到微觀然後我哋抽取最關鍵嘅嘢最關鍵咩叫最關鍵嘅嘢咧？一個病最關鍵出喺咩地方呢個我哋中醫有一個 term 嘅，我哋叫做病機，主要病機我哋真係出現咁多嘢影響我哋嘅身體，最後令到我哋病嗰一步係乜嘢咧？就係最關鍵嘅地方取其精髓就係取其我哋中藥最有用嘅部分，最靚嘅部分。暫時而家咧，我哋見到嘅就係幾個產品啦。第一個就係叫做清潤飲啦。我啱啱講噶嘛，最緊要係乜嘢咧？最緊要產品我哋係針對人去到處理嘅，針對人去到食。所以咧，清潤飲知唔知咩人食噶？我哋唔好講咩病食吓，仲有咩人食嘅？清潤飲就因為肺嘅人係嘛？邊個講啊？係個肺唔好嘅人，係唔係肺嘅人 ？OK。嗱，清潤飲咧係好好嘅，我覺得真係好犀利。我哋柳崔來，我哋 Amway，因為佢就算落嚟我哋香港嘅市場咧，佢都揀咗一個最適合我哋本地嘅產品。當時呢個出嘅時候，應該大概係 Covid 完嘅時候啦。所以咧，呢一個清潤飲咧，其實就係俾感冒或者所有嘅肺炎過後一個長期咳嗽氣虛氣喘嘅人用嘅再推廣啲係乜嘢咧？老人家經常會有痰係咪？成日咁講咳係咪？有冇屋企人咧係朝頭早咧就一啖出嚟㗎？平日可能冇嘅，但係瞓醒嗰下一定有一啖嘅。有冇啲咁嘅人清潤飲就係佢需要嘅嘢啦。仲有一啲嘅就可能係小朋友啦。小朋友咧容易感冒嘅容易喘嘅，尤其是一啲小胖子好可愛嗰啲嘅，係啦，跑兩步會喘嗰啲嘅大汗淋漓嘅，都係清潤飲然後咧就係活源啦。活源仲犀利，大家知唔知活源係咩人飲嘅？女人邊個講嘅？啱一半。因為點解啱一半咧？因為除咗女人用之後咧，男人都用嘅。簡單嚟講，香港人就要用，就係香港人就要用。因為點解？大家呢度寫補氣養血佢係補氣養血佢唔係補氣補血養同補有咩分別咧？養咧就係令到你身體機能好咗之後咧，自己可以生啲氣血出嚟，就叫養唔係直接補俾你嘅補氣養血呢一個產品啱咩人用咧？啱所有香港人用，因為佢針對嘅係都市人，所有捱夜嘅、壓力大嘅我哋講氣陰兩虛嘅人就係需要活源同埋你聽個名就知佢有咩用噶啦。清潤飲攞嚟清潤噶啦，係咪潤肺噶啦？係咪活源有咩用咧？你想活得開心美麗就係活源，真係㗎！你睇個名就知佢改名好犀利，又要讚一讚佢改名嘅人。補心更加啦，補心有咩用㗎？保護我哋心血管保護我哋心血管
呢個仲犀利，呢個咩人用咧？都係所有人都用嘅。因為點解咧？呢個就係針對我哋中醫成日講嘅氣血，所有有氣有血嘅人都要用。真係嘅，點解咧？因為陳皮本身係一個理氣好好嘅產品，又可以化痰，又可以行氣、調脾胃啊。我哋嘅當歸又可以補血，又可以活血，係咪啊？最後加多個沙棘，就係現代嘅精華 super food 嚟嘅啊！我哋嘅心血管問題，呢個膽固醇問題都係沙棘可以處理嘅嚇。講咁多俾少案例嚇，行義就仲未有案例啦，因為香港市場仲未有啊嘛俾一啲其他嘅案例呢一啲咧就係我太太嘅案例嚟嘅呢一啲咧就係佢使用咗呢個啱啱講保心，然後做咗一啲針灸，當場嘅效果，唔係隔日係當場成個眼袋淡咗啦，你見到個氣色都唔同咗。你見呢個女士其實本身都唔醜樣，都幾靚女係咪但係個眼袋即刻淡咗啦，個法令紋都淺咗啦，成個氣色紅潤咗啦仲有嘅就係咩咧？你見到呢條脷呢個病人比較得意啲佢咧好中意咬自己條脷，因為佢覺得唔舒服即係條脷怪怪的佢成日咬咗，佢刺激完之後佢就覺得舒服啦，所以成日咬到條脷損晒，咬到損晒跟住又生飛滋又成結果都冇嘅，佢淨係食咗保心啫，中藥都未送到俾佢，食咗保心，你見到埋咗口啦，佢話唔使再咬啦，係咯。唔使再咬呢啲係咩問題咧？呢啲咧佢嘅神經系統有問題，佢神經感覺異常神經感覺異常。我哋成日講咧，點解會神經感覺異常咧？喺中醫嚟講咧，就同個血有關。所以我哋覺得特別痕麻麻痹痹其實呢啲都係神經感覺異常補咗血之後咧，行咗血之後咧就好翻啦。好啦，咁講嚟緊嘅一個重點產品就叫做行義行義大家估下攞嚟做咩啦？睇個名，聽個名就知噶啦，睇個名就知噶啦。糖尿係咪？糖尿同咩有關？胰島素叻，行義就係攞嚟平衡胰島素嘅。OK 好啦，咁咩人適合咧？如果你有食嘢嘅人咧，就適合噶啦，係啦。有食嘢嘅人就適合噶啦，OK？因為點解咧？我哋好多時候講血糖，關注血糖，其實我哋所有大家都知道我哋要減少糖分吸收係咪？好多甜嘢就唔食噶啦，好多人咁但係你唔食甜嘢係咪就冇一個糖分吸收咧？唔係嘅，有一啲暗糖我哋咩叫暗糖咧？佢入邊有糖你都唔知嘅，譬如係咩咧？啲醬啦，豉油都有糖知唔知啊？豉油有糖噶，蠔油更加有糖啦。水果啦，水果一定有糖啦，唔係點甜係咪？咁有啲人成日咧呢啲水果乾當零食，佢以為會健康咗即係我唔食薯片我食水果乾但係都好大鑊嘅，因為你糖分吸收好多咁樣咧有啲好多未係到糖尿病之前咧，我哋叫做一啲糖前嘅危機係點樣咧？一個空腹血糖咧，若果係高過6.1。未到7.8呢個之間咧，我哋叫做一啲血糖糖尿病嘅前期，糖尿病嘅前期然之後如果高過係7.0空腹嘅時候，都高過7.0甚至係食咗飯2小時後係高過11.1嘅話咧，就已經係糖尿病噶啦咁但係你知唔知全港有糖前病變嘅人係有幾多 percent 咧？係高達95.9%。好啦，咁喺中醫角度咩叫糖尿咧？我哋成日講有3個症狀，4個症狀，我哋叫3多1少係咪？我哋佢食得多、飲得多、屙得多、屙尿屙得多、小便一個少係咩？體重減輕呢個係典型嘅症狀大家有冇興奮體重減輕？唔好興奮唔好興奮呢一個唔係一個好嘅體重減輕嚟㗎呢一個叫典型症狀，仲有好多係非典型症狀。即係佢冇3多1少嘅，但係血糖好高嘅咁嗰啲人咧真係唔 check 血糖，唔去醫院咧，又或者唔出事嘅都唔知嘅主要嘅病機係乜嘢咧？叫做上燥下去。啱啱講我哋學本稅嘅嘢咧，就係針對主要病機嘅
上燥下虛。點解上燥下虛咧？我哋講因為佢成日口乾口渴呢啲係啲燥嘅症狀下虛係乜嘢咧？其實下就係我哋講我哋嘅肝腎，肝腎虛，佢利用唔到我哋食落去嘅嘢，所以佢體重會不斷咁下降係啦，上燥陰虛就係燥熱啦大家記住啦陰虛會導致燥熱。好啦，佢主要成分係乜嘢咧？主要成分咧，第一個就係桑葉啦，烏梅啦，呢個就係針對我哋講上燥嘅咁其實桑葉咧本身係對肺好好啦，可以養肺陰仲有係乜嘢咧？佢可以係清肝明目嘅，所以係對於乜嘢咧？有啲糖尿後期，我哋講糖尿上眼其實就係糖尿之後影響到眼嘅微細血管，導致一啲眼部疾病眼部疾病桑葉都係有效果。所以佢揀桑葉呢個揀得非常之好烏梅有咩用咧？烏梅本身都係對可以降低血糖噶啦咁仲有係乜嘢咧？佢可以調養脾胃啦。仲有我哋講酸嘅嘢咧，佢有收澀嘅功能。糖尿病嘅人係咪小便去得好多成日去小便佢有一個收澀嘅功能，顧住啲小便，等佢唔使成日去小便咁仲有啦，我哋話佢成日去小便咧，通常會話佢咩虛咧？都會話佢腎虛係咪都真係嘅，因為腎係幫助我哋氣化，去幫我哋管我哋嘅大小二便嘅咁所以咧上嘅我哋處理咗啦，跟住就處理下噶啦，下就係處理腎為主咁就有兩個補腎非常之好嘅，第一個就叫葫蘆巴子葫蘆巴葫蘆巴本身可以補腎驅寒補腎驅寒，玉桂又係有補腎驅寒通經絡，仲有一個好緊要嘅作用係咩咧？我哋叫做引火歸元即係你全部浮喺上邊有好多人飲好多涼茶都清唔到嘅嗰啲熱氣塊面出暗瘡、生痱滋甚至乎頭瘡塊面好紅嘅，但係條頸對落全部都白雪雪嘅嗰啲咧就叫做浮陽，我哋叫做浮陽咁咧，我哋玉桂咧就可以將呢啲火引翻落邊度咧？我哋唔係淨係清咗佢咁簡單，我哋歸翻落我哋嘅腎度，補翻落我哋嘅腎度所以玉桂係非常之好嘅藥嚟㗎大家食嘅嗰啲西式嘅一啲糕點玉桂卷嗰啲都有玉桂係咪但唔好諗住嗰啲有用係啦，有幾多用咧？我都唔知所以咧都係揾翻啲保證有用嘅嘢咁我哋要健康咧一定要全面嘅尤其是我哋中醫係咪睇一個人嘅健康睇得好全面我哋要注意我哋飲食嘅調節啦然後勞日結合啦咩叫勞日結合啦？你該瞓覺該休息嘅休息，你該去活動嘅多啲曬太陽，多去活動去做運動咁然後咧就可以配搭翻我哋需要嘅嘢你想靚啲開心啲就食活鹽啦係咪你想你嘅肝好啲就護肝啦所以咧其實好多時我哋去到一個照顧糖尿病嘅時候咧，我哋一整個方案就係從佢嘅飲食、運動同埋配搭。好多時候咧，我哋會建議佢哋真係加埋活鹽，因為我哋講話上燥下虛啊嘛佢活鹽就係補氣陰嘅所以好適合佢加埋活鹽。另外護肝一定啦，大家知道我哋糖尿病胰島素好緊要係咪？胰臟好緊要係咪？但係其實我哋個肝更加之重要個肝係調節我哋成個人嘅內分泌。同埋我哋肝係一個好大儲存糖原嘅一個地方嚟嘅咁仲有好多同我哋糖分相關嘅產品，其實大家都可以配搭去用咁點解要用漢本水咧？第一我哋叫治未病治未病，我哋未有糖尿病嘅時候，我哋要處理噶啦唔好等有先至嚟到去處理我哋養病一定係大過我哋治病，所以話我哋點解都有中藥啦？點解我仲要用漢本水咧？係咪因為咧，你中藥可唔可以日日食咧？我叫你食，你都堅持唔到啦，係咪咁？但係你一日啜一條，非常之簡單，係咪可以堅持到同埋養病真係越簡單越好。我哋中醫有陣時開大方係唔好嘅，最緊要精簡我哋個身體唔需要代謝咁多嘢，處理咁多嘢咁仲有嘅就係漢本水更加簡單直接，啲自己都用到更加放心。有時我開嘅中藥都未必放心，因為我哋都要檢測有冇硫磺有冇重金屬我哋都要經過好多檢測仲有嘅最緊要你可以配合，可以堅持知唔知煲個湯幾貴啊？呢個上網揾嘅上網揾嘅一個韓國高麗血參20支啫，20支啫。
千幾蚊啊，千幾蚊。陳皮10年左右啦，都唔係好貴，500蚊都唔使，100g 都冇啊。咁食咗之後，知唔知有幾有用啊？你煲湯煲幾多陳皮啊？知唔知煲一次？我當你好犀利，擺一紮落去啦。有幾多用咧？我同你講，我都唔知有幾有用。係啦，因為我唔知煲幾耐啊。你煲耐少少咧，我哋講有用嗰啲揮發油冇晒㗎啦，所以得翻陣苦澀味嘅啫。有陣時你煲完之後係冇用嘅咁但係咧，漢本術就答到你一定有用，你一定食到一個藥物嘅有效成分係一定嘅而且一盒係講30條啊，保心30最貴係保心㗎啦，暫時30條都只係471，未係會員價，會員價再平啲。係咪？所以點解我哋唔用一個更簡單、更快捷、更有效嘅漢本稅？係咪 ？OK， 今日我嘅分享係咁多，希望各位都可以有個健康嘅身體。好，唔該晒 Carlos 鍾醫師咁精彩嘅分享啊，樂醫師。咁頭先係咪講下恒怡呢個產品啊？如果大家可能有啲朋友知道。其實咧，今個月咧就會係應該係會公開發售㗎啦。咁就要密切留意準確嘅時間點，因為身邊係咪都好多人有呢個血糖嘅問題啊？呢一個產品都好幫到大家啦。好啦，咁跟住咧呢一個環節咧就係一個個人突破環節喎。咁其實最主要咧就係希望我哋去揾一啲唔同嘅領袖啦，佢哋分享過去佢一段時間佢哋做咗啲乜嘢，去令到佢哋安利生意上面咧有一啲突破。咁而今日為我哋分享嘅呢一位朋友啦，咁佢本身咧係一位從事咧婚禮統籌嘅生意嘅喎，咁佢自己都話我好努力喺個自己日間嘅事業去拼搏啦，咁咧就係機緣巧合咧就接觸咗 Amway 呢個生意，咁亦都覺得呢個生意真係好唔錯喎，咁就1+1咧日間繼續努力佢嘅事業，然後咧佢空餘嘅時間咧就喺 Amway 呢個平台發展，咁佢咧透過呢幾年咧不停去進步自己啦，突破自己嘅盲點啦，咁佢喺上一個財年咧就完成咗博金嘅呢一個業績喎，咁如果想聽到佢有啲咩進步啦、突破啦，而完成到啲嘅業績咧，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我哋有請 Elise。好，唔該 MC。好，介紹下自己先。我要撳下一版，上一版。好。我係賣幸福、賣希望、賣鑽石嘅婚禮統籌嚟嘅。咁我自己咧係做一個婚禮啦。咁然後咧，我中文名叫陳小欣。小欣嘅意思咧係小事上欣賞別人。咁同埋咧，我自己嘅介紹人咧就係翡翠 Dicky 同埋 Vivian 啦。多謝 Ben 老師，多謝耀星俾我有機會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我嘅故事。我自己有個信念嘅就係只要相信便能成功。同埋成日都覺得就係喺 Amway 呢個平台裏面咧，我大概有2年嘅時間啦，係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幸福、好幸運嘅狀態裏面，因為太多人錫我啦，亦都太多嘅小天使啦。好，跟住呢一度咧就係我平時就係做呢啲嘢啦，上山下海啊，中意玩啊，好中意新鮮感。因為我成日都好想將我人生裏面好有限嘅時間裏面咧，活得更加精彩。咁所以我就揾好多嘢玩。我老公咧係一個100% 嘅 I 人，係啦。自從佢遇上我以後咧，我就送俾佢100% 嘅精彩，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結婚2年啦，啱啱慶祝完結婚2週年之後咧，我嚟緊又慶祝我嘅結婚3週年啦。每個人見到我嘅老公嘅時候咧，佢就會覺得點解呢個男人咁愛你嘅？冇，其實我咩都冇講過，佢就企喺後面為我影相啦，係啦。好，我係做啲咩嘅咧？咩叫賣幸福？咩叫賣希望？賣鑽石咧？其實我本身咧就係由一個真係賣鑽石，一卡鑽石咁樣去幫人哋求婚啦，同埋咧就係幫人做唔同嘅婚紗攝影啊。Big Day 當日咧就婚禮統籌啦。如果你身邊有係婚禮統籌嘅話咧，可能佢就係同佢講，恭喜晒啊，新婚快樂啊，咁佢就同你 say goodbye，因為冇嘢可以做啦已經。咁然後咧，我就最多係諗多少少計仔，叫做輕輕鬆鬆保命套餐同埋全家幸福套餐，就做咩嘅咧？幫一啲成日都唔記得咗另一半結婚啊、週年啊、生日啊，幫佢保命嘅。保住條命，唔使翻去跪玻璃。咁然後咧，我就因為嚟咗 Amway 啦，咁係當時咧，我就真係喺BNI 商會裏面咧認識我嘅介紹人 Dicky。咁然後咧，佢就見到我嗰陣時，我就已經開始話我想生小朋友噶啦，直到今時都未有嘅，係啦，下年會生噶啦。咁所以咧，佢見到我得90磅，但係我話要生小朋友呢個咩玩法咧？喺佢嘅專業領域裏面咧，係極度危險嘅一件事情。咁所以咧，佢就幫佢諗下我可以點樣去真係孕育到個小朋友，同埋佢係覺得。我可能就係好單純地喺商會裏面就係好想去成長，好想去學做生意咁簡單嘅啫。咁所以嗰陣時疫情
亦都冇乜人買戒指啦。我嗰陣時最大膽咧，就係攞住百幾萬嘅鑽石咁樣喺呢張台度，喂，呢個鑽石戒指咧咁樣嘅，你睇下點樣？呢個係最大膽嘅行為嚟㗎啦。過程裡面咧係一粒鑽石都冇少到嘅，如果唔係應該破咗產㗎啦。咁所以有見之下咧，Dicky 就覺得呢份即係雖然我係爭取緊我自己人生裏面好多嘅夢想啦，咁但係咧其實係完全冇保障嘅。你睇疫情邊個有人結婚？我結婚嘅時候，我嗰張台都係4個人食飯，我個教堂都係得100人嘅啫。咁所以咧佢嗰陣時咧就已經係同 Dr. Paul 啦，去幫我諗下我生意可以點樣做。所以大家見到啦，本身我哋係做幾樣嘢嘅咧，之後咧我就係因為應該係有啲紅色嘅字嘅，就係本身就係做12個月至到18個月嘅生意啦，係最多就同佢講你要保命啊，輕輕鬆鬆啊咁樣。但係最後咧，我係可以做到佢永久嘅生意嘅。大家見到啦，就係由我本身繼續買翻個鑽石戒指俾佢啦，然後我幫佢求婚啊、修身。大家係咪覺得啲字眼好熟口面啊？咩叫營養諮詢啊？咩叫 detox 啊？咩叫做GPS 啊？各樣嘅嘢，同埋好多就係我哋可以耀星裡面CFit 嘅嘢咧，其實我全部都擺喺我嘅生意裡面嘅。我裡面嘅所有人嘅系統啊、各樣嘅嘢咧，其實我係唔需要自己去代勞，我都教唔出啦，我都請唔起 Dicky，請唔起醫生啦，係咪？咁然後佢就翻去，即係以前咧，佢可能佢會話我想減肥，我想影健婚紗嘅時候靚啲啦，你繼續做運動啦，我支持你。咁佢就其實好大機會咧，就流失咗呢個客噶啦。咁但係當佢嚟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就將呢個人介紹俾 Dicky 啦，我哋幫佢做個減磅啦，各樣嘅嘢啦。咁我最 concern 一樣嘢咧，就係佢一定要係幸福地出嫁，佢一定係輕輕鬆鬆咁樣去令佢去完成人生中嘅婚禮，然後佢就會覺得，原來結婚係一件咁幸福嘅事情，正如佢一樣啊嘛。咁所以點解我哋要做到呢件事情嘅口碑同埋願景咧？其實最緊要就係佢一定要減肥減得開心，然後逼低嘅時候咧繼續開心，佢就會覺得我好幫到佢啦。咁然後咧我哋繼續佢即係喺 Dicky 嗰度減完肥翻嚟啦，我就繼續同佢做翻嗰啲攝影啊、婚紗過大禮各樣嘅嘢。然後之後咧就好似有啲人咧，好似我一樣嘅，我想生小朋友，咁咪要調理咯，係啦。咁可能我會睇中醫師啦，係中醫師去咗邊，係啦。咁我可能咧我就會睇下唔同嘅事情去做唔同嘅養生啦。咁但係養生嘅女人咧，想生小朋友嘅女人可能就走我呢個步驟啦。唔想生小朋友嘅女人咧，其實佢都係做緊同樣嘅步驟嘅。咁所以其實好多嘢都可以玩到。之後就係結婚之後啦，嗰個4大長老爸爸媽媽，可能佢哋會有糖尿啊、三高各樣嘅事情嘅時候，我又俾翻 Dicky 搞完之後又俾翻我，係咪一個好整全嘅方案啊？其實我哋個工具咧係一模一樣嘅，但係我有好大嘅挑戰咧。大家可以幫我睇下有冇8樣，其實我每樣都好似都 OK 啊，時間管理都 OK 啊，應變能力都 OK 啊，各樣嘅嘢，但係好似每樣都好缺咁樣喎。特別係我覺得我本身係做婚禮統籌嘅時候咧，好似樣樣都唔錯，但係嚟到 Amway 嘅時候咧，就好似重新做起一樣。時間管理好似點解咁複雜嘅？點解管理咁難嘅？就係因為我用自己嘅方法啊嘛。咁但係當我同我上線去對焦嘅時候咧，佢總係會有意想不到嘅效果俾我。咁所以我成日同自己講就係爭氣。呢張相咧，其實我當年咧想上銀章嘅時候，我就打俾我嘅上線啦嚇，唔係我主動打俾你 Ben 老師，佢會叫我你揾 Ben 老師幫我手啦。Ben 老師我要想上銀章啊，點算啊咁樣，咁就即刻去為我去鼓勵啦。然後咧，大家會諗到就係，我會覺得我首先要定咗個位先。呢個咧我俾咗380蚊出嚟噶嘛。其實咧我係正在投資緊一個380億嘅家族生意。我老公喺度啦，我個姑仔喺度啦，做化妝師嘅。咁所以我淨係極度嘅小嘅付出，我已經可以有好多噶啦。咁我喺我想上銀章出舊年2年前嘅年初一，我仲好啦，我不如上下銀章先啦咁樣。咁但係咧，我仍然去緊旅行啦，我仍然去緊唔同嘅大會、小會各樣嘅嘢啦。咁但係去到我自己2月份嘅時候咧，真係要 Q 嘅時候咧，我仲有半個月唔喺香港，係啦，我去緊啲大會、小會啊。但係我就會諗緊，我究竟可以點樣做咧？其實團隊好重要，但係如果我可以諗緊，我留低喺香港嘅時候，咪等於我能夠 Q 咧？其實大家可能都心中好明啦已經。所以有團隊裏面咧，就係因為我相信團隊。上線叫我去嘅地方一定係對我有好處嘅，咁所以我就聽話照做啦。咁所以我自己計劃就係我行到3至5年嘅計劃啦。我由嗰陣時加入 Amway 開始啦，決心發展啦，各樣。嗱呢個大家如果去見過呢個本人嘅，你應該知道佢真身啊，嗬，係啦，呢個就係我嘅將來啦。然後咧，我就用大家同樣嘅系統嘅，我哋有 PTC， 我哋有唔同嘅大會小會，咁所以嚟緊MES 咧，我哋都帶咗好多人去，因為我哋相信咧，就係喺我嘅認知裏面，就係我唔識嘅嘢，我下線係一定唔會識嘅，咁所以我一定去向上去跟從，亦都去向上咧，去揾到好多唔同嘅方法，令到我可以更加帶領到我團隊行出嚟啊嘛。好似今晚有個朋友，佢琴晚先見完，佢係我下線嘅朋友嚟嘅，但係咧佢完全唔知 PTC 咩嚟㗎，突然都相信係因為我哋嘅關係足夠。
亦都令到我哋可以見到就係原來我做到嘅嘢，其實佢亦都會做得到。所以咧，我就係一直嘅去相信點樣令到我哋可以發展到唔同嘅嘢。呢啲大家應該參加唔少啦，係咪？但係你可唔可以堅持地參加咧？呢個先係重點啊嘛。好，跟住呢一度咧就係好多謝 Emily 啦，好多謝耀星，好多謝 GP， 亦都好多謝 Dicky Team 成個團隊，甚至乎好多旁線唔同嘅團隊啦。因為咧，我哋真係善用喺呢度嘅時候，我逢星期二晚就會坐喺度噶啦。係啦，無論風雨點樣改都好啦，我都係想成長嘅話咧，我就將自己嘅定位咧定成係一個鑽石嘅實習生。我而家今日所做嘅所有嘢咧，都係為咗我將來可以做鑽石去鋪路啊嘛。咁所以我就知道我做嘅每一步其實全部都係有價值嘅。只要我願意開放去聽嘅時候，我一定會有所學習。所以我就將我一個人嚟到，然後我帶我嘅團隊所有人嚟到，我冇辦法複製一次俾佢聽，所以我就帶佢嚟咯。咁呢度咧好多就係一啲香港啊、台灣啊、澳門啊唔同嘅地方，其實就係我所講嘅大會小會啦。點樣可以令到佢成為我自己槓桿嘅資源咧？其實就係因為我自己在。我下面嘅人在，我成個團隊在，我有一個貢獻嘅角度出發嘅時候，我點樣可以唔係好睇自己嘅下線，我睇別人嘅下線嘅時候咧，我哋團隊就係咁樣去長進噶啦。咁所以我自己為咗去增進自己咧，其實我亦都好多唔同嘅嘢好想做。我有100個夢想，但係我喺 Amway 2年裏面咧，其實我實驗咗好多噶啦已經。呢個咧就係暫時未有嘅時候通知大家，係啦。呢個咧係幾年前一個朋友去揭曉性別嘅時候咧，就已經去影咗呢張相，成為我將來嘅盼望。我唔可以成為一個貴人嘅後代，但可以成為貴人嘅祖先啊嘛。咁所以我呢個家族生意就係由380萬、380蚊開始，將來咧係會有380億嘅生意噶嘛。咁所以呢度咧就係其實早2日去 party 影嘅啫。人哋個女真係好得意啊，係啊，係啊。咁我將佢成為我盼望就係我要戒口啦，我要好好咁樣去調理自己身體啦。係因為我真係藏住一個好大嘅使命，就係我想將呢個小朋友咧，可以傳去後代，就係將我自己嘅幸福，將我自己能夠喺呢個社會上面裏面所有嘅資源所幸福得嚟嘅嘢咧，傳承落去嘛。咁所以就係我自己嗰個夢想咧，就係首先由我自己幸福先，然後咧就係令到我身邊好多人都可以幸福啦。同時間咧，亦都係令到呢個世界有更加多幸福嘅人。正如我哋做 Amway，我哋話俾人聽，做 Amway 就係一件好幸福嘅事情咯。咁你要做得出嘅時候，人哋先會相信你噶嘛。咁所以就係送俾屋企人最大嘅禮物咧，叫做保障。就係嗰個保障係380億啊，係啦。送俾父母最大嘅禮物咧就係榮耀啦。送俾我將來小朋友最大嘅禮物咧就係榜樣同希望。咁所以我今年35歲嘅時候，究竟我出年要成為一個點樣嘅媽媽，我成為點樣嘅女人，我成為點樣嘅老婆嘅時候咧，其實就由呢一刻開始。我老公係一個100% 嘅 I 人啊嘛，我係88% 嘅 E 人。今日佢可以去分享唔同嘅嘢，佢願意同我去走世界各地唔同嘅大會小會嘅時候咧，呢個就係環境嘅產物啦。我冇改變佢，我唔敢去改變佢，係啦。但係佢係因為願意，因為相信，所以先同我一齊去努力嘅。咁所以非常之多謝 Amway， 好多謝耀星俾我哋有機會喺呢度成長，令到我家庭咧真係可以有380億以上嘅增長。多謝大家。好，感謝晒咧 Elise 嘅分享，真係好見到佢嘅改變，因為都認識咗一段時間啦，即係成個人都容光煥發啦，同埋咧真係見到佢喺呢個生意上嘅突破啊！咁我期待咧，大家我哋在座各位都可以爭取分享呢個環節噶喎，就係點樣咧？就係大家都喺我哋自己各自嘅生意努力，證明我哋上次令到人睇咧，我哋都係有突破有成長咧。咁希望下次咧可以見到大家喺呢個台上分享，好唔好啊？好啦，咁跟住嚟咧，我哋就去到聚會推廣環節。咁首先咧就係我哋嘅係啦，30幾年風雨不改嘅營養班。咁啊，今個禮拜4咧就係5月8號啦，亦都係一樣有上午同下午嘅。咁我哋就係有脂溶性維他命啦。咁呢一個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主題啦，都係一樣啦。而家都係一個減重比賽嘅時節啦。我哋好要識利用聚會咧，可以將我哋身邊嘅客戶咧去帶進咧我哋唔同嘅課程。咁營養班係一個最好、最接近、最貼切咧，就係一啲嘅健康、中意健康嘅朋友啦。咁下一頁啦，咁就係30-40年計劃啦。咁呢一個聚會喺5月20號咧，就星期2嘅，即係都係呢一個時間。不過就係啦，再下一個禮拜。咁咧30-40年計劃，即係顧名思義就係我哋點樣可以用3年嘅時間努力咧，去換取我哋40年咧，無論係時間自由或者財務自由啦。咁呢個講者咧非常之欣賞啦。咁徐傑醫生應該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啦。咁就係唔係你自己嚟聽嘅，係你帶你身邊嘅朋友嚟聽。加上而家經濟咪比較即係都比較有挑戰性啊。咁其實身邊好多朋友都揾緊機會。咁徐醫生咧作為即係佢自己都係專業人士啦、專科醫生啦，點解佢
佢都會花咁多時間去睇呢個機會，亦都係努力呢個生意咧。咁佢嘅分享咧，一定係會感染到好多我哋身邊嘅朋友嘅。咁大家記住早啲去預約啦，因為每一次徐醫生講咧，都係會座無虛席嘅。係啦，咁好啦，咁下一張。好啦，咁跟住嚟咧就係 MUS 啊，咁 MUS 咧就係我哋每大概一年咧就每一個季度咧都會有啦。咁啊今次咧我哋帶大家啦，因為知道大家太中意離開香港啦，咁所以咧我哋藉此機會咧就帶大家咧就係喺我哋咧就係衝上係啦，唔係好遠啫，去深圳。咁咧你過唔過夜自己選擇啦。總之咧就2日嘅時間嚟嘅。咁就星期六咧我哋2點半開始啦，而星期日咧就11點開始嘅。咁我想講下咧呢一對夫，可能好多人都未必好熟悉孫東 FC 嘅。孫東 FC 同埋梁芳睿伉儷佢哋呢 pair 人嘅故事啦，咁其實咧孫東嘅爸爸咧喺內地咧係一位 EDC 嚟嘅，咁孫東本人咧佢都係一位醫生喎，因為我發覺原來專業人士咧係好需要做 M 嚟嘅喎，咁即係話。好多朋友都係可以去睇同埋考察呢個機會啊！咁同埋有啲可能咩你哋嘅朋友，可能有啲內地嘅經常中港兩邊跑嘅朋友咧，咁佢嘅分享咧可能會更加貼切一啲，熟悉即係中港市場會即係都好熟悉啦。咁所以咧好大家記住快啲報名啦！總之係啦，因為咧我就知咧已經係早鳥價咧係已經 cut off 咗噶。咁好啦，咁跟住咧。今晚 cut off 係啦，咁就特登推廣俾大家咧，就係即刻俾錢係啦。如果未報名嘅人咧，就快啲 guarantee 早鳥價係啦。雖然我哋都好多錢係咪，但係慳咗啲都可以食多幾條保心啊嘛，係咪？好啦，咁最後咧就係一個重要嘅消息咧，就係大家都好中意食機緣噶嘛，係咪？咁之前咧又話哎呀唔敢食一日，又唔敢食4條啊，又驚冇貨係咪？係啦，因為我哋團隊都好多人講呢樣嘢。咁原來咧，我哋5月8號咧機緣咧就公開發售啦，哇！俾掌聲，後邊一排嘅鑽石咧為我哋大家爭取嘅，咁大家咧就唔需要就住啦，最好就一日食幾多條咧冇上限，係咪？我唔知阿媽中意先，但係咧就睇下你荷包有幾多錢啦。OK，好啦，咁咧跟住我哋去到主講呢個環節啦，咁啊首先有請影片先。哇！咁就好明顯知道今日我哋嘅主講嘅講者啦。咁不過咧，邀請佢出嚟之前咧，都想講下今日嘅主題。咁啊，今日嘅主題又都幾特別嘅，即係又好重要，但又唔係好即係每日都會遇到嘅。有冇發現咧？發展 Amway 呢個生意好得意嘅喎。有時咧，好似花咗好多時間做 appointment 啦，講計劃啊，講產品咧，但係咪基本上可能好多時候都未必立刻會出到產品啊？大部分時間都係咁噶。咁然後咧，好多人就會點咧？我唔緊要啦，下一個咁樣，咁就唔記得咗前面嗰個噶咯喎。咁但係咧，原來喺呢個生意咧，今日聽呢位分享嘅嘉賓去分享啦，佢就話原來最重要咧，其實唔係你去。只係單單去演繹呢個產品，另外一樣最重要嘅秘笈咧，就係你要跟進得好，因為跟進得好咧，對方先會了解到產品嘅一啲特性啦，甚至咧佢會更加增強咗對 Amway 呢間公司嘅信心，亦都咧係透過跟進咧，你先會發掘到咧對方對呢個生意真正嘅需要啦。而佢咧就係當年咧，其實就係好記得嘅，佢當時成為鑽石嘅時候，真係30歲，都覺得好吸引，哇！真係好年輕成功，因為係一個90後嘅鑽石啦。
咁佢本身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優秀嘅背景啦。咁佢係澳門一打乒乓波咧，係公開賽上係第2名喎，係啦。咁如果大家好中意打乒乓波咧，係啦，可以私信佢睇下可唔可以打下乒乓波。嗱，我自己講嘅啫，佢冇係啦，佢冇俾 quota 出嚟嘅。咁咧係啦，咁但係一個咁優秀嘅朋友啦，咁佢都係透過好短時間濃縮佢個努力啦，就係喺佢30歲嘅時候成為咗鑽石，係咪好值得大家欣賞啊？咁而佢都形容啦，佢個團隊咧唔係就係全部後生嘅喎，有各種年齡層啦、各種職業嘅背景啦，咁佢都話係好多係透過咧，佢係持續咁去跟進咧，而發掘咗一啲領導人出嚟㗎。咁如果想知道佢呢個武林秘笈嘅話咧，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最熱烈嘅掌聲咧，我哋邀請鑽石領導人 Billy Khoo。好，咁多位朋友，大家晚上好。多謝阿 MC Andy 嘅介紹啊！我啱諗咧，我係27歲做鑽石嘅，係啊。咁啊，我太太當時聯名，所以佢係25歲上鑽石嘅，係啦。咁啊，由青春期發展安利到依家都青春末期啦吓，係啊。再唔努力轉偏咧，就青春過期噶啦。咁啊，今日咧我會分享一個主題咧，叫做跟進技巧。咁啊，跟進顧名思義，即係跟住阿俊啦，係嘛？係啦。叫我做阿俊就可以啦 ，Billy 都可以啦。咁啊，今日咧我過嚟香港嘅時候咧，我就諗咧我自己嘅跟進嘅一啲睇法咧，適唔適合香港嘅伙伴去用咧？咁所以我戴個頭盔先。我今日講嘅內容咧係我自己同埋我啲伙伴咧做緊嘅一啲內容嚟嘅。咁作為一啲例子俾大家去參考一下，好唔好啊？好啊，咁啊，我哋掌聲開始我哋講嘅內容啦吓。咁啊，有冇朋友係第一次聽我做 PTC 嘅分享㗎？可唔可以舉手？PTC 嘅。係啦，我預咗咁少噶，點解咧？因為我啱啱臨上台前嗰5分鐘咧，我就攞個手機咧 search 一下我啲 schedule。咁原來我對上一次講 PTC 咧係幾時咧？係耀星 PTC 係23年9月份嘅。所以應該係年幾冇過嚟講嘅，係啦。所以我上嚟嘅時候都覺得都幾好，同大家再分享一啲我自己近況啦，係點樣去睇呢個事業同埋發展安利呢個生意嘅，係啦。咁但係有啲朋友就話唔係喎，你好似成日都過嚟嘅喎。咁啱啱職員哥哥仔都話，你有過嚟香港嘅，你係咪喺度有間屋喺度㗎？我話原來我過嚟係講 CA Fitness 同埋講營養班係多嘅喎。係啦，咁我今日就會分享咧另一個角度啦，點樣睇跟進呢件事。跟進咧，我自己嘅睇法咧，其實佢唔會比推薦呢樣嘢係重要咁簡單嘅，即係佢同推薦我自己睇法咧係齊名嘅。因為當我哋去開拓市場，係咪大家都會講 OVP 啊？或者可能係講安利呢個生意係咪？係啊，咁你講嘅過程當中，你有好多對象講完咧，其實嗰啲人咧佢已經係唔知安利㗎啦，亦都係知道咗你做緊呢個生意。所以如果呢班朋友咧，你跟進得好嘅話咧，其實跟進咧係等於新推薦嘅。呢個我自己睇法。咁我今日咧講嘅內容咧，我都有個任務㗎，因為依家係8點22分係咪？係啦，我自己咧11點鐘喺澳門係有個會開嘅。咁我係搭港珠澳過嚟㗎，上咗2個鐘頭翻到去，所以有少少開摩打，同埋將一啲內容精簡濃縮分享俾大家聽，好唔好啊 ？OK， 好啦，咁跟進。簡單分享一下啦。其實我自己少少嘅背景啦，呢個係咁我自己啱啱 MC 都有介紹啦。咁我係一個乒乓球嘅運動員啦吓。咁依家係咪流行多咗好多人玩呢個 Pickleball 啊？匹克球係咪？即係攞住個乒乓波板喺呢個嘅網球場度打羽毛球啊嘛？係咪？係啦，咁亦都係一個好好嘅運動啦。我自己嘅睇法，其實運動係好緊要嘅，因為喺呢個生意裏邊咧，運動同健康產業咧，其實已經係打咗個等號噶啦。因為當你自己狀態好嘅時間咧，其實你講呢個生意同埋人哋望到你咧，都已經等於健康咧，你係易推薦好多噶。同埋跟進起上嚟咧，你就係望住對方咧，人哋同你去分享嘅時間，佢見到你個人咧，見到你都幾 fit 喎，佢直觀上咧個級數都會升級咗噶啦。所以呢個我自己睇法，咁呢個你見到我自己少少背景啦。咁我依家喺安利個生意裏邊咧，主打都係喺體重管理同埋營養呢個部分做發展嘅，係啦。咁依家有啲朋友都問我噶啦，咁你會唔會係仲玩緊乒乓球嘅咧？有嘅，係啦。問下先，呢度有做運動習慣嘅舉舉手。OK，都幾好啊，係咪？係咪都係匹克球啊？定係有其他運動？咁我而家自己少嘅話呢，一個星期都有3次嘅，多嘅話有6次運動以上嘅，都係打乒乓波嘅啫。咁呢個係好多年嘅習慣啦。咁我覺得其實你要將生活同埋結合你安利生意嘅一啲特點咧，你去做跟進咧，對方會覺得人性化好多嘅。咁呢個少少嘅背景啦吓。咁我哋成日都話做3S 工作係咪？3S 工作，零售、推薦、跟進。咁我今日加多個 S 落去。咁第一個 S 係咩咧？我覺得 study 好緊要嘅。
因為其實呢個生意咧，你留意下全世界咧，係咪唔係淨係安利世界？係全世界嘅商業模式咧，喺疫情之後咧，係咪好多嘢都不斷變化？所以我自己嘅睇法咧，一定要不斷去更新你自己。你同你嘅對象去溝通咧，除咗安利以外咧，好多資訊或者知識咧，你自己都要進行更新嘅。係啦，咁我最近睇咗個講法好好㗎。有冇朋友咧做呢個生意，當初聽呢個機會咧，係希望可以提早退休嘅？有嘅可唔可以舉手啊？OK， 話舉身手嗰啲都好年青係咪？嗱，我自己當時都有諗如果我可以25、26歲做到啲成績，我咪可以提早退休咧？最近有個講法係咩咧？佢話原來喺而家呢個時代咧，自從 AI 出咗嚟之後咧，係咪突然間大家即係睇啲資訊咧？變咗你學資訊好似相對嚟講，AI 啊、DeepSeek 都揾到啦。變咗係個時代開始更新緊，唔同緊啦。所以而家有另一種講法叫咩咧？千祈唔好退休。因為得退休嘅時間咧，你就會同個社會脫節㗎啦。你話咁我唔係應該退休嘅咩？我退休想消遣啊嘛。原來我哋話原來依家嘅消遣咧分兩種消遣嘅，第一種叫輸入性嘅消遣，第二種叫消耗性嘅消遣啦。咩叫消耗性咧？譬如你而家唔使做啦，你已經係 FAA 300分以上啦好勁啊嘛，係咪？咁你每日會做啲咩啊？你會唔會瞓到自然醒啊？跟住就可能係打麻雀啦，跟住可能玩啦，跟住可能打機啦。咁呢啲嘅消遣性，你發覺做完一輪之後咧，你有冇啲咩得着㗎？你發覺未必有㗎。你最多係打機技術勁咗，打麻雀你自摸嘅技術高咗嘅啫。係啦，咁呢啲我哋叫消耗性嘅。原來輸入性好重要喎。譬如你揾一個同你志趣相投嘅朋友咧，去傾偈交流，完咗之後，你發覺原來個知識係增長咗嘅。又譬如你做運動，做完之後係咪身體會好咗啊？呢啲我哋叫輸入性嘅消遣。咁原來我發覺咧，我唔學，我係咪就唔知道啊？我就抱住咗以前10年前、20年前嗰個睇法。咁呢個我覺得第一樣嘢咧，係做呢個事業跟進上邊咧，你一定要不斷將自己去更新，成為一個更好嘅自己。好啦，第二個銷售，有冇人係銷售好犀利㗎？自認安利咧銷售強嘅舉手。全場冇人咁舉手。Mabel 姐梗係銷售勁啦，係咪？我跟你學㗎嘛，係啦。咁推薦勁啲嘅舉手。即係全場推薦同銷售都唔勁嚇，所以需要學習係咪？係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其實銷售係好好玩嘅。嚴格嚟講咧，安利生意最好，即係其中一個最值得銷售嘅係咪我哋嘅 OPP 啊？即係我哋嘅市場計劃。咁呢個我覺得都好重要。第三個就係推薦啦，係啦。咁其實我哋成日都話咧，有啲朋友入嚟咧就銷售格勁啲嘅，即係佢分享產品好簡單嘅。有啲朋友咧就推薦格勁啲嘅，即係佢同人哋分享呢個事業機會咧，又會厲害啲嘅。咁小弟係屬於邊種咧？我係屬於推薦格多啲嘅，我係比較中意講市場計劃啦，講 OPP 比較多啲嘅。咁第四個就係跟進啦。咁今日重點咧就會講跟進呢一個嘅板塊，我哋稱為叫做安利嘅4S 工作，得唔得 ？OK， 好啦，咁點樣去做咧？俾個金句大家先。我哋話唔理解個目的咧，你係永遠到唔到目的地㗎。舉例今日你去做跟進，當你跟進呢個對象嘅時間咧，你覺得呢個對象咧，你唔會喺佢身上邊，你想起動佢啦，或者挖掘到佢背後嘅人脈嘅話咧，你未必會花時間去跟進佢㗎。係啦，咁有個例子同大家分享啦。咁我今日晏晝就收到個短信咧，就係我個夥伴發俾我嘅，我公司終於承認我成為咗新進嘅 DD 啦。應該有啲夥伴會認識啦，阿 Vicky 啦，係啦。我諗翻幾好喎！我搭呢個叫金巴過嚟嘅時候咧，我諗翻呢個新 DD 嘅夥伴，我當初點跟進佢嘅咧？做下今晚嘅例子都好。原來我諗翻咧，我查翻啲時間表咧，我當初係同佢飲咗咖啡，飲咗8次咖啡嘅。但每一個禮拜見佢一次，其實都唔知講乜嘅，就係跟進下咯。但係如果當時我唔係諗住啟動呢個夥伴咧，係咪我就唔會有一個目的性喺度啊？咁到最終我就啟動咗，成為我哋其中一個夥伴啦。咁我就發覺咧，其實你如果唔知自己做乜嘅話咧，你個跟進就冇一個目的性。咁你又話喎，如果我下下抱住個目的性同呢個對象跟進咧，又係咪好似有啲企圖心過強咁樣啊？所以你好清晰，你要拿捏條界線，既同佢交朋友，同時亦都好清楚佢有機會咧會成為你未來組裏嘅夥伴嚟嘅。呢個我覺得好緊要。好啦，咁首先睇一睇先，呢個係咩嚟嘅咧？大健康產業啦，大家都知道我哋而家發展緊成個安利嘅生意咧，係向緊大健康呢個方向去進發噶嘛。咁其實如果你去發展呢個事業咧，你有冇計過咧扭出來嘅生意佔你整體生意幾多咧？
咁其實都起碼係一半以上㗎，我相信係啦。咁我簡單睇一睇咧，係咪2023年講緊全球咧？即係以前係講緊16年就係16萬億啊嘛，而家就更新咗去到29萬億係啦。咁其實有個數字講緊，原來係未去到2030年之前咧，有機會去到30幾億嘅啦已經，因為個市場不斷爆發緊。我哋做緊健康產業呢個板塊。咁我哋簡單睇一睇啦。其實成個安利生意嗰個獎金制度咧，係咪有 Core Plan 同埋 Core Plus 啊？係啦，咁如果你真係細緻咧，將啲獎金去分析過嘅話咧，你發覺咧，其實有啲嘅部分咧，係你就咁咧，我哋叫亂做都做到嘅，係咪0至21%啊？係啊，但當你要去到咧要出領袖，譬如我出一啲21%嘅時候咧，係咪開始咧去到個領導獎金嘅位置咧？你發覺就唔係淨係自己努力啊！嗱，我記得我喺好多年前啦，就係我哥哥咧同我分享安利嘅 OPP， 即係安利嘅生意機會。咁我就問過我阿哥一句啊嚇，呢個真係咁問嘅。我話幫6個伙伴就係鑽石啊，咁我可唔可以做晒6個伙伴嘅業績，我就唔需要幫人嘅咧？係啦，咁我阿哥點答我啊？你估下？因為我阿哥推薦我噶嘛。我阿哥話咁又唔得嘅喎，你一定要幫到伙伴先得嘅喎。咁嗰下我就分析，原來安利個生意咧唔係你自己一個勁就得嘅，即係我哋今日要做一啲可複製同埋人人可為嘅一啲內容啊嘛，即係你做嘅內容咧係可以幫到你嘅伙伴咧，並且都複製得到嘅。所以你簡單理解咧，呢個係咪安利嘅獎銜啊？你見到咧，其實咧由 Q12之前咧，譬如銀章啊、金章啊、DD 啊、紅寶石啊、Q12啊，呢啲其實基本上咧，俗稱叫你一個人去做咧，都做到噶啦。有冇一啲 Q12嘅伙伴，可能相對嚟講咧，都唔係太多領袖嘅人。但如果你由 Q12再上到明珠、藍寶石或者翡翠以上咧，係咪開始你就必須要幫到一啲伙伴？就講你嘅領導力啊，就講你嘅跟進功夫好唔好啦？即係我哋講緊唔係淨係喺一個零售推薦嘅一個板塊上邊啊，而係講緊你個跟進功夫到唔到位啊？呢個好緊要嚇，俾大家知道少少概念。好啦，咁啊問下大家啲問題先，因為今日都係積極發展嘅伙伴啊嘛，係咪？邊個朋友係聽完 OPP 第一次入嚟呢個 PTC 會場啊？舉手先。冇噶嘛，係咪？應該都有啊，係嘛？應該全場都係發展緊噶啦。咁你會唔會遇過呢啲情況啊？第一個有冇朋友冇名單？講下之後咧就啲對象講晒啦。有冇試過先？大家都比較有係咪？都有啦。OK， 好啦。第二個有咗名單又約唔到出嚟喎，有冇啊？又有啦嘛，係嘛？呢啲反應好講好多啊，係咪？我應該有好多例子啊！我睇大家啲反應咧，我就某啲例子可以講深入啲，某啲例子就輕輕帶過，睇大家反應而定啦，好唔好啊 ？OK，俾掌聲啊 ！OK， 掌聲先。第三個約咗出嚟之後咧，又講唔到生意機會喎，會唔會啊？都會。哇！呢啲反應好講啊！你咁樣咧，係你 high 啲，我咪 high 啲。好啦 ，OK， 好啦。咁第四個講咗 OPP 又唔加入，有冇咧？有啦 ，OK， 參加咗又唔啟動喎，又有啦，咁啟動咗又唔學嘢喎，學咗一段又唔積極喎，積極咗又出唔到成績喎，即係哇，好啦，即係俗稱咩咧？約佢又唔出啦，出咗嚟又唔聽啦，聽咗又唔做啦，做得耐都死啦，係咪？呢個其實天下烏鴉一樣黑嘅啫，全世界都係咁噶啦，係咪？咁其實好簡單嘅，俾啲答案大家參考下啦。第一個咧，你冇名單，換一個圈子咯。或者換一個群體咯，永遠保持咧你非安利嘅圈子重唔重要啊？如果你話哇我好多 friend 嘅，一打開個手機咧，1000個 friend 全部都 ABO 嚟嘅，即係你啲旁線嚟嘅啫。你話哇我好多 friend 噶，成個 AEC 我全部都識晒噶，咁但係我唔恭喜你咯，因為呢啲人你可唔可以推薦噶？有人岌頭唔得噶嚇，你推薦唔到，基本上嚟都係人哋帶佢嚟，或者已經係安利伙伴或者安利顧客噶啦嘛。所以第一個咧，你問下自己冇名單，你有冇陌生市場咧？你有冇換一個圈子咧？你要數下你自己究竟有幾多個非安利嘅圈子先係啦。咁呢度因為呢個我有少少更新嘅，其實除咗呢一個之外咧，我今日都會講多少少咧喺線上嘅部分㗎。有冇人喺陌生線上推薦㗎 ？OK， 有㗎嘛？係咪？係啦，我線上係呢段時間做幾多線上推薦嘅，咁我都會講多少少。就係你喺線上，你係一個乜嘢嘅 image 俾人哋見到咧？第二個就係有咗名單約唔到出嚟喎，需求就係數量夠唔夠咧？方式係點樣咧？定係諗太多咧？第三個就係約唔到出嚟，講唔到 OPP 喎，都係顯性需求定係隱性需求嘅咧？咩叫顯性需求定隱性需求咧？即係出咗嚟咧，我哋話講生意機會咧，或者講計劃，最難嘅係乜嘢咧？個對象俾回應你，就係冇回應。講完之後，點解個生意好唔好啊？佢望住你唔出聲，你又望住佢唔出聲。其實你發覺呢啲係最難講嘅。佢一係就做，一係就唔做，一係就中意產品，一係中意機會，你咪得跟進啊？佢望住你。你望住佢，望住咗30秒，大家都唔出聲，呢啲係最難跟進嘅。
啱唔啱啊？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好緊要咧。你睇一睇佢係咩需求先。我哋成日都話咧，嗰個人都周身病咧，你又要佢賺錢。嗰個人咧淨係想賺錢，你又叫佢改善身體。你要分清個對象呢個需求喺邊度。係啦，咁第四個就係咧講咗 OPP 唔參加，咪下一個咯，同埋加跟進咯。其實全部都要做好跟進。好啦，咁點做咧？第一個咧，我自己認為其實跟進嘅對象咧。有好幾個對象嘅，咁呢個我自己覺得第一個最重要跟進嘅係邊個咧？我今日會花幾多精力講你跟進自己先，因為咧你發覺做安你內在嘅朋友咧，係咪就好希望有一個人喺你面前咧，同佢講好多嘢啊？即係譬如你話我聽完今晚好多內容啦，我就希望有一個伙伴坐喺我面前之後就同佢講好多嘢，我就好似做咗好多安利工作咁，啱唔啱啊？大家試過呢個感覺未？我係新人嘅時候咧，幾希望我3-5個 friend 坐喺度咧，唔出聲我就可以跟進佢啦。我就激勵佢，起動佢，俾信心俾佢。其實唔係唔得，但係咁樣你發覺咧難度比較高㗎。我哋話當你個能量都唔高，或者你自己本身對安利嘅認識理解都唔夠深入，你要去跟進對象，其實難度係好高㗎。即係等於咩咧？我哋話你係一個啱啱學識游水嘅朋友咧，你就教人哋要做呢個游水冠軍，係咪難度好高啊？所以第一樣嘢我會睇法咧，係跟進呢個課題裏邊咧，最重要係跟進你自己先。你係咪一個處於能量高狀態，並且你對安利嘅生意或者對呢個市場或者對呢個社會理解夠深入咧，你跟進會易好多㗎。我個人睇法咧，你花80% 時間咧搞掂你自己，20% 時間咧先搞你啲伙伴。係啦，咩人係需要跟進嘅咧？領導人係唔需要跟進嘅，佢自己跟進翻嚟㗎啦。有個皇冠大使講過咩咧？佢話：如果我有20個伙伴，舊制係咪需要20組 DD 㗎？我要跟進20組人咧，都幾難跟進㗎。但係如果我要20組人去跟進我自己，係咪好易跟啊？咁我又問大家個問題。咁我自己中意睇歷史啊，有冇聽過韓信點兵？下一句係咩啊？邊個咁有文采啊？厲害，俾掌聲你，啱啊，係啦。如果有睇歷史咧，當年韓信咧就係呢個劉邦將個軍令俾咗佢嘅時候咧，就俾個難題佢啊嘛。佢就問下邊：如果我要帶1000兵馬，你點帶啊？其實好易帶嘅啫。但係如果要帶100萬兵馬咧，你可以點帶咧？其實唔需要咯。我帶10個將軍，嗰10個將軍就會跟進10萬兵馬，每人跟進10萬兵馬，我就可以帶動100萬嘅市場。所以個關鍵就係咧，究竟今日你自己係咪一個高嘅狀態？你嘅領袖出到嚟未咧？所以第一個會同大家講少少咧，關於跟進自己呢個部分，點樣成為一個有影響力嘅人啦。咁我講少少我自己睇法啦。點解要跟進你自己咧？因為你要維持一個高嘅狀態，維持一個對市場嘅觸覺。咁我俾幾個咧維持高狀態嘅我自己個人嘅方法，大家參考下啦，好嘛？好啦，咁點跟咧？第一個。我哋叫自我跟進嘅3大修練啊嚇！如果喺澳門咧，我嘅伙伴基本上咧都係望住呢3條街拉去做噶啦。第一個，究竟你自己咧解讀好 InBody 嘅能力未咧？問下大家先，邊個係有上過 InBody 報告嘅舉手 ？OK， 我都唔係全部舉手嘅喎。好啦，第二個，你 InBody 分數咧係70分以上嘅舉手，本人喎，唔係你啲客啊嚇。OK， 第三，80分以上嘅舉手。OK， 話少咗好多隻手喎。好啦，90分以上嘅舉手。應該得嗰啲，喂，王老夫，厲害，俾掌聲嚟，90分以上。係啦，嗱，點解我會咁講咧？好好笑啊！呢個咧我睇法嚟嘅，因為咧你做健康產業啊嘛，即係今日我哋話排骨教增肌就肥佬教減肥咧，其實個說服力就好低嘅，啱唔啱啊？我成面都暗瘡，我教你如何皮膚靚；我好肥嘅，教你如何冇脂肪肝。你發覺係成件事好難去跟進嘅，所以第一件事我睇法咧，你做健康產業，究竟你本人個 image 係點樣先？係啦，咁俾大家睇一睇啦，呢個我嘅分數啦嚇，我唔可以叫好多啦嚇，我幾多分咧？我81分嘅，算唔算好高咧 ？OK 啦係嘛？OK 啦，係啦，81分。咁我自己呢個最近嘅啫喎，我最高峰去到86分嘅喎，係啦，咁嗰段時間勤力啲啦，而家81。總之我唔會俾自己低過80分嘅。所以我要求啲伙伴都係80分 OK 噶啦，咁我81係啦，但係你起碼你叫有說服力噶嘛。如果你今日拎出嚟，我65分，我話要跟進你，教你如何身體健康，做好健康產業，我過唔到自己嗰關。係啦，咁我又考下大家，呢個我睇過啊，我哋嘅耀星大家長 Anita 俾你估下幾多分？87啊，87分。係啊，我哋留意下 Anita 嘅年齡同我哋係唔一樣噶，大佬，同埋佢嘅年資同我哋係唔一樣啊嘛，大概係87分 InBody 報告。
所以換句話講，今日唔係講年齡嘅問題，係你對自我要求嚴唔嚴格嘅問題。呢個我覺得好重要嘅一件事。第一，你嘅 InBody 報告係點先？基本上我而家做 InBody 分析，同人哋做營養醫生好簡單嘅啫。嗰個對象75分，都可以提升喎。我俾我睇下你嗰個，我81，咁啊 OK 喎，咁啊 OK，跟住聽你講啦。永遠而家都係相信有結果嘅人，你自己有冇結果俾人見到你個身形係 fit 嘅先？呢個我覺得好重要。咁第二個就係你嘅解讀報告嘅能力強唔強啦。咁啊，俾大家睇一睇，我自己係keep 住咁多年都係行營養早餐啦，因為營養早餐我覺得好重要嘅。咁今日其中一個我會鼓勵大家咧，我哋係咪上1-2個禮拜咧，咪阿 Gdy 講咗個社交媒體嘅？有冇人翻去開始行動啊？我見阿 Emily 啊、阿 Cardi 嗰啲做咗影片嘅，一打開 Facebook 就係佢哋嚟噶啦。係咪 IG 都見到佢哋？咁我呢個好緊要嘅，因為你有冇做你嘅就除咗實體嘅形象之外咧，你線上 image 係建立成點咧？呢個好緊要。好啦，你等一望。咁呢個早餐我自己飲咗好多年嘅啦，已經非常之方便咧。每朝咧假設我哋去車小朋友翻學咧，之前都可以準備晒咧，我哋需要豐富嘅足夠嘅營養素咧，材料就準備晒咧，咁就只係需要將佢咧剪入去放落去咧就 OK 嘅啦。咁然之後呢個咧就薑黃維他命 C 粉，可以增強我哋嘅免疫力嘅。咁呢個時間最緊要做啲咩咧？就加水啦。咁大概加幾多咧？300到500毫升就差唔多噶啦。咁視乎翻你自己個人嘅口味就 OK 噶啦。然之後咧就將佢咧扭勻個蓋。咁好簡單嘅啫。扭完個蓋之後咧，就將佢放落去呢一個破壁機嗰度。咁大概呢度咧就1分鐘嘅時間咧，製作就可以噶啦。咁啊搞掂啦。係啦。咁啊難唔難呢？呢條片唔係好難，但係我基本上所有群組呢條片都傳嚟傳去嘅。因為你可以跟進對象啊，所以譬如我啲伙伴咧帶個朋友過嚟做 InBody 嘅，你就係搞營養早餐嗰個啊嘛，係咪好簡單啊？人哋就會覺得一件事咧，我碌過你個社交平台咧，你都係一個真人嚟嘅。係啊，因為有陣時而家啲人嘅頭像咧，貓貓狗狗啊，海邊啊，沙灘啊，咁我覺得呢啲你相對嚟講係而家2025年咧做呢個生意咧，你一個真實嘅面貌喺社交媒體上邊咧俾人見到咧，其實呢個都係跟進一個好重要嘅。我哋叫部分，同埋咧，如果你想高狀態咧，好簡單，逼自己要 po 嘢，即係每日你有冇出社交平台嘅 post 咧？譬如 IG、Facebook，你有冇出 story 咧？唔一定出 post 㗎，你要俾人哋見到你先，有個曝光率先，呢個都係保持好狀態嘅，因為你每日分享緊啲正面嘅嘢啦，或者你做緊嘅嘢咧，你個狀態唔會太差嘅。有人講嗰句説話就我唔知 po 乜喎，梗係啦，你唔知做乜咪唔知 po 乜咯。當你好多嘢做嘅時候咧，唔會冇嘢 po 嘅。呢個好緊要。好啦，咁再睇第二個傳播度高同埋善用自媒體啦。咁呢度我會分兩個部分嘅。第一個就係媒體，第二個就係自媒體。自媒體即係你自己，我哋叫人人自媒體啊嘛。你自己嘅社交平台經營成點啦？咁我自己除咗我會做社交平台之外咧，其實我都會逼自己咧要有非安利嘅圈子㗎。所以我而家係同好多譬如呢一個係幫澳門體發局。體育發展局同埋澳門嘅婦女聯合總會啊，即係2個嘅政府部門咧，咁我係佢哋嘅營養主，即係營養師嚟嘅，我就幫佢啲唔同嘅澳門市民咧，咁就過嚟，基本上就過嚟做營養諮詢咯，即係擺個 InBody 幫佢磅咯，咁啊好搞笑噶，即係因為佢哋好快嘅啫嘛，上磅好肥啊，咁就走咗噶啦。所以隔離就擺個二維碼，有咩名加我啦嚇，我就係咁樣去做一啲個人推薦同引流嘅部分咯。係啦，咁另外一個就因為而家我喺澳門都會幫一啲可能係政府機構啦、社團啦，或者係唔同嘅學校都會做一啲營養嘅培訓啦。咁呢個簡單睇一睇啦。亦都有營養師建議市民喺日常飲食之中注意補充蛋白質，有助舒緩呼吸道不適嘅症狀。當個天氣一凍嘅時間咧，就好容易令到我哋身體會有細菌感染咧。咁你個呼吸道一感染咧，就有啲好乾涸啦、唔舒服啦，甚至乎有啲刀片喉嘅情況咧都會出現嘅。咁所以蛋白質嘅食物，剛才都有提到，就係啲魚類啦、肉類啦、雞蛋啦、豆類啦、堅果啦、奶類製品啦，呢一啲都會有大量嘅蛋白質咧，可以幫助到我哋身體咧去製造抗體，對抗呢啲細菌病毒咯。佢有提醒市民。係啦，咁呢個等於咩咧？就係澳門電視台，即係等於香港嘅無線或者係嗰個節目咁樣啦嚇。咁呢個我覺得係幾好嘅，因為呢個其實都突破自己啦。因為你要俾自己喺個社會個現象上面多啲咧，咁都好多人係因為呢條影片咧而做到個人推薦嘅。係啦，所以我覺得你要俾自己一啲機會咧曝光，無論係媒體啦，定係你嘅自媒體上面啦，呢個都係令到你高狀態嘅重點。因為當你咧上個電視咧，啲人見到你個樣咧，好似真實㗎喎，同你電視個樣係一樣嘅話咧，又有助於你做推薦啦。係啦，呢個都係保持高狀態啊！多謝。
嗱，咁第三咧就係、我覺得養成運動同埋營養嘅習慣咧係好重要嘅。咁我哋即係而家咪玩好多運動啊嘛，你健身又好啦，你運動都好啦。我自己個人睇法咧，你要養成一個運動嘅習慣，呢、個好重要。咁我自己因為呢段時間好多朋友都問你好似翻國內會多，其實因為係我唔翻呢啲夥伴自己都翻國內咧，咁我就翻國內多咗啦嚇，順便同佢哋即係交流咁樣啦。咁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就去參加珠海嘅乒乓球公開賽，因為用翻自己啲特性去做推薦啊嘛。咁呢個就係、珠海嘅一個公開賽，應該有100人啊呢、個比賽。咁俾大家睇條影片啊嚇，呢、個都係對嗰、個叫咩啊？主辦方剪完 send 翻俾我嘅嚇。OK，咁啊俾大家睇一睇啦嚇。下场的就平啊，连丢2分，那高了。现在是10-9啊，澳门的阿俊拿到一个冠军点，拿到一个赛点，也是今天晚上丙组的冠军点了。哇！恭喜澳门阿俊拿到第丙组的冠军，除外阿东拿到亚军了啊！恭喜他们！谢谢。啊，今天的比赛全部结束啊，我们下期再会。完嘅啦應該係嘛？係啦，OK，我走呢下，係啦，啊，OK，正式下。咁呢個我覺得都係一個突破咯。咁呢次比賽完咗之後就勁多人加微信啦。哇！你食啲咩嘅？啊，扭吹來啊！咁就你可以做好多個人推薦咯。咁呢個都入咗幾個500人嘅群啊。咁啊裏邊就好容易可以做到一啲新嘅推薦。咁我覺得呢啲其實都係你要將自己放出去出邊咯。即係除咗安你嘅會議以外咧，究竟你有幾多非安你嘅圈子？咁呢個我覺得都係保持一個高狀態好重要嘅一個做法。好啦，咁啊俾大家睇一睇咧。我自己覺得咧，你要做好跟進其中一件事咧，唔係你跟進咁簡單，而係你有冇做到大量嘅個人推薦。因為你要保持高狀態跟進你自己咧，唔係淨係跟進夥伴咁簡單，你要做好大量個人嘅推薦。因為永遠有個人推薦咧，你嘅能量就會高。你同你嘅對象跟進好簡單，你同佢講我做咗啲乜嘢嘅推薦。咁譬如呢一個就喺線上揾我嘅，咁呢個就係我係邊個啦。咁啊，我想測下呢個 InBody 點樣收費啦。咁呢個就係同佢講翻啦。你有冇玩 IG 啊？有啊，咁就互相跟進啦。你揾我啊 follow 咗啦，係啊，見到我 follow 咗啦。咁然之後就3點鐘就出嚟去見面啦。然之後就成功做咗推薦啦。係啦，咁我覺得呢個係你要保持自己個 image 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呈現喺你嘅社交平台裏邊。呢個我覺得好緊要，無論係 Facebook 定係 IG，咁你要俾自己見到咧，你去跟進對象嘅時候，你有嘢睇咯。因為你同個對象傾偈半個鐘1個鐘，但係其實個關鍵就係你見完啲對象，佢翻屋企咧碌你個社交平台，可能佢碌幾個鐘㗎。佢會同人哋分享你自己一個點樣嘅人，咁呢個就係最近做嘅一個個人推薦啦，係啦，呢個係一個英國註冊嘅會計師啊，咁隔離中間一個就係帶嚟嘅就澳洲嘅會計師啦，咁呢個係一個個人推薦。第二個係持續嘅個人推薦啦，咁呢個就係我係邊個啦？你好啊，你好啊，你好，我想請問一下咧，我係如果我想學習做營養師邊度啊？我話你係咪小紅書揾我㗎？佢話係啊，有咩建議啊？我想我小紅書同抖音都有 follow 你啊，咁咪跟進咯。我就問佢你係澳門人定係國內人啊？個澳門人嚟嘅，咁就約佢出嚟啦。佢話依家學會唔會太遲啊？咁啊，因為屋企人想我報考公務員啊，點啊，總之就約咗出嚟實體，咁就個人推薦啦。係啦，咁我覺得其實你去做跟進咧，你要有大量嘅 case 同埋嘅大量嘅個案咧。喺你自己嘅推薦上面出現，係啦，咁啊，因為呢啲嘅個案咧，會令到你咧同你嘅對象去做跟進咧，你有大量嘅 case 俾佢見得到，咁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咁啊，再睇啦。咁第一個咧，我會建議你保持好高狀態之後咧，你有一個個人嘅定位。譬如你自己喺安利嘅生意裏邊咧，你去做跟進，你有啲乜嘢係特別想做嘅咧？譬如有冇人係好強 artistry 噶？有冇人好強雅姿嘅呢度 ？OK， 譬如我啱啱聽到啊 Carlos 係咪分享呢個？中藥啊，哇！俾啲掌聲你啊！我哋嘅康本帥，我聽咗哇，好彩我冇讀中醫，有好多都唔係好明啊。咁但係我發覺咧，呢個唔係你一個好好嘅個人嘅 IP 啊，你自己個人嘅定位。當你去跟進嘅時候咧，你就可以用呢一樣嘢看本帥咧去進行推薦。咁入邊就有好多嘢俾你去跟進到。人哋揾你咧就好似一間店鋪裏邊咧，譬如呢間鋪頭，人哋問哇，呢間鋪頭好出名個乾炒牛河嘅喎。當我食完個乾炒牛河之後，我就發覺原來我嘅炒飯都唔錯嘅，佢個雞都 OK 嘅，個豬唔狗肚都唔錯嘅。你要揾你自己嘅招牌菜先。當你做好呢一樣嘢嘅時間咧，你發覺你好多嘢你一見面就講你熟嗰樣嘢，跟住就可以做好推薦。
好啦，咁呢個就係另外一個啦。咁呢個係點樣去做嘅咧？其實你要跟進咧，你要持續咧有新人揾上門咧，呢個好重要。咁呢個朋友就話咩咧？你好啊，大佬俊啊，叫我阿俊得啦嚇，唔使大佬噶嚇。OK，咁啊有事一問啊，你係咪有得見營養師同埋檢查有關降三高、血糖同埋脂肪肝㗎？咁我就 send 澳門嗰個，如果你係醫院可以驗一個報告咧，就睇到你嗰個身體情況。我就同佢講翻，其實有㗎。同埋我問一問佢，你邊度知道我有得驗㗎？跟住佢話：我老婆咧線上觀察咗你2年㗎啦，已經。跟住我話咁大鑊，你話你觀察2年都好，你老婆觀察2年。佢話見到你應該都唔係呃人嘢，跟住咧就加咗個聯絡就急揾我啦。係啦，我覺得呢個好緊要。咁我鼓勵咧，如果你想做好跟進咧，有啲乜嘢係可以24小時跟進你個 friend 咧？其實就係你線上。咁因為你見你個 friend 頂籠都係幾個鐘嘅啫，但係線上佢可以長期碌你啊嘛。咁呢個我第一樣嘢咧，我就同佢傾偈啦。我想約個時間，你平時咩時間得閒㗎？咁我就同佢通個電話啦，10分鐘。10分鐘做啲咩咧？其實你唔使即刻急於嗰刻就解決佢要嘅問題。咁我會做啲乜嘢咧？你一定要學識推廣聚會。耀星有咁多營養班，咁多大會咧，咪可以推廣啊！咁啱嗰日夜晚就阿張生啦嚇，張教授就講護肝啦。我話你入嚟聽下護肝先啦。咁啊聽完之後咧，就 send 晒個報告俾我啦，主動。send 晒個身體報告，咁然之後我就同佢講咯，想知咧，琴日你哋講到嘅異化咧，有冇全稱係咪即係二型糖尿病啊？我話唔係異化，係呢個異。OK，佢中文差啲啫嚇，咁啊異化糖尿病我唔係啊，跟住同佢講翻，我話你應該營養根底唔係好強，咁我點樣跟進佢咧？我就同佢講嗱，你而家有個實體聚會，你過嚟呢一場啦。所以其實如果你要做好跟進咧，唔係淨係你個人能力強咁簡單，你要識得學識推廣聚會。係啦，所以你要好留意咧。譬如而家5月耀星係咪有好多營養課啊？同埋有好多唔同嘅聚會，譬如喺 MUS 今晚11點59分截止咯。你有冇推廣咧？有對象揾你嘅時間，你點樣去跟進佢咧？咁我就一定會做好推廣聚會呢個動作。咁我就推會啦。佢嚟咗之後就send 翻個 number 線上參加咗啦。嗱，我中間 send 個連結俾佢。咁我會點樣去跟進佢咧？其實你一定要學識咧。香港係咪用 WhatsApp 啊？咁我澳門就用微信居多啦。WhatsApp 同微信其實底層邏輯都係咁樣去做嘅，都係打字 send 片嘅啫嚇。咁我就將佢每日嘅飲食就 send 晒俾我啦，將個血糖嘅機就每朝 send 俾我啦。係啦，咁其實好好嘅個過程當中，我就會做一個動作咧，就係每一個禮拜定時定點就同佢見面。譬如我跟進呢個對象咧，就係逢星期三6點半鐘就喺香港即係 AEC 啦，澳門就係店鋪啦。總之唔使約㗎啦，定時定點就呢張台呢張凳出現。係啦，你唔使問今日嚟唔嚟，總之我跟咗佢半年嘅時間，咁佢就依家個血糖就 send 翻俾我啦，就翻去5.9啦已經，係啦，唔可以叫好好啦，但係佢原來已經講緊係政府要求佢要食藥啦，醫生同佢講食藥啦，咁佢透過營養調理就每一個月會食600分嘅營養素嘅，係啦，600分唔可以叫好多，但係你做好呢個跟進同埋你個人定位咧，你嗰好多呢啲個人600分好唔好先？係咪都幾好啊？跟住佢就 send 俾我啊！我好似有啲叫做錢嘅嘢係咪個獎金就471分啊？月中 send 俾我，咁我問我係咪可以追咩600分1000分啊？咁我就同佢講係啊，呢度幫你計埋㗎啦。咁啊，全部線上做好晒。咁然之後就同佢一個禮拜會見1次面啦。咁呢個都係一個新嘅個人推薦。咁我睇法就係咧，你要有大量嘅 case，你去同你嘅對象分享嘅時候咧，個信息先至會傳遞得比較正確一啲。就唔係同佢講你以前做咗啲乜，係你最近做咗啲乜。你想跟進有說服力咧，就係你有幾多 case，呢個我覺得好緊要。好啦，咁啊80% 嘅結果咧，都需要做5次嘅跟進嘅。有冇朋友我跟進呢個對象？譬如我去店鋪同佢去跟進佢嘅淨水器啦，或者我去佢嘅屋企跟住佢嘅用產品嘅個案咧，跟佢2-3次冇乜料到就放棄㗎啦。其實我睇法咧，80% 嘅結果咧，都係跟進5次咧，先至會有結果嘅。咁我剛才講咗我個對象，我跟進咗幾多次啊？跟住咗8次，我飲咖啡有冇第7次講乜嘅啦已經，但係總之定時定點啦。我做嘢比較固定嘅，一個禮拜定時定點就係呢個時間見面。大家嘅默契就咁樣約咯。我有啲對象係跟咗9個月10個月咧，都係定時定點去見嘅。係啦，咁啱啱我上台咪7點半咪 PDC 嘅6點55分，我 friend 話我到咗，我喺香港咁又唔記得同佢講啊，佢已經到咗啦。因為逢星期2嘅7點鐘咧，都有個對象會見嘅，咁我就即刻 call 咗個夥伴去見佢啦嚇。總之我係定時定點咧去做跟進嘅，呢個我自己個人嘅習慣。好啦，咁再俾大家睇下啦，一定要做個人定位。咁呢啲全部都係線上揾我去了解同埋參加嘅。咁呢個就問我點樣測呢個 InBody 㗎？其實咧，你要有一啲我哋叫個人嘅輸出咯。
咁你譬如包括你喺影相又好啦、鋪嘢又好啦、拍短視頻都好啦。咁我自己個睇法，其實依家呢個時代做生意咧，做好呢個事業咧，除咗實體之外咧，線上都要做大量嘅一啲可能係輸出俾對象見到你喐緊嘅。咁大家會鋪嘢噶嘛，係咪 ？Story 又好啦，點樣都好啦。咁呢個我自己都會做一啲短片嘅輸出啦。咁呢個就線上揾我啦，我就 send 我有一段固定嘅自我介紹就 send 俾佢。呢段嘢全部都係複製貼上嘅啫。係啦，咁啊 send 俾佢啦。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啦。點樣測㗎？咁啊呢個都係另外一個啦。我想問下安利門店點樣買嘢？邊度啊？加我微信啦嚇。咁啊加我啦。跟住呢個就你好啊，我係乜乜乜澳門人嚟嘅，個名 Camila， 澳門人。目前喺內地咧有個朋友同佢分享安利，但係本地澳門人咧就冇人參加。咁我透過線上揾到你咧，就想參加呢個生意，想了解下安利嘅，可唔可以加個微信了解啊？我 hello 大家好，咪約佢出嚟咯。咁就成功推薦嘅呢個都係啦。咁我覺得個關鍵其實你一定要有個人嘅定位。你自己定位清晰，打造好你個人 IP 咧，咁呢啲其實你大量嘅跟進，咁呢都係嘅。渡船街邊度啊？加我綠色軟件。知唔知點解要講綠色軟件啊？呢個再講啦，會限流嘅，咁用綠色軟件去講啦。揾唔到咁啊，數我咪加咯。咁啊做好定位咧，亦都係啦。我想買黃鶴煲，我可唔可以買啊？可以，咁咪加咯。去邊度聽課啊？你好啊，營養課嗎？係啊，加我微信啦，咁咪加啦。你好啊，安利店鋪喺邊度？加我微信啦嚇，越嚟越短啦，係啦。咁啊，你好啊，可唔可以買樓出來啊？可以，加我啦。店鋪喺邊啊？咁啊加我啦嚇。咁啊呢個係請問邊度買啊？加我啦嚇。OK，係啦。咁啊呢啲都係呢半年嘅 case 之一啦嚇。OK，咁啊俾啲掌聲啊，得唔得呢個？係啦，所以我覺得個關鍵咧，你要做好跟進咧，其實第一樣嘢咧，揾出自己嘅個人定位。究竟你係想做好邊一個部分先？我哋話咧，人哋問你間鋪頭咩好食啊？咩都好食噶。嗱，人哋就唔知點去揾你噶啦。你譬如有幾樣嘢咯，你自己清晰咯。我做減重嘅，我做女性營養嘅，我做美容嘅。譬如我講水機空氣機好強嘅，咁你有基本嘅定位咧，去做跟進同推薦咧，做咗呢一輯人先。譬如我有個 friend 佢專做咩咧？佢就做嗰啲老師咯，因為佢自己本身係老師啊嘛，佢想影響翻同行。因為原來老師壓力都好大嘅，咁咪打造好老師嗰片市場先咯。然之後就由呢片市場再引申出去咯。OK，咁呢個係好重要嘅。譬如阿徐醫生佢做啲咩多㗎？佢係做女性同埋保險嘅媽媽多嘅。咁呢個佢嘅定位咪好清晰咯。係啦，咁呢個我覺得個關鍵係做好你自己個人定位。好啦，咁要做好跟進嘅秘訣咧，就係源源不斷嘅跟進咯。係啦，呢一源源不斷嘅跟進咧，你唔識跟進都會變識跟進嘅。係啦，我記得有啲時間覆呢啲人一覆2個鐘，因為冇停嘅，咁個對話來回就會好多咯。咁你喺個線上做好跟進咧，再實體就拉佢落去線下咯，即係由線上就拉落去線下就 OK 啦。好，咁訂立一個可行嘅目標啦，一定要運用好你嘅系統工具，堅持做好13-1。其實安利咧萬變不離其宗。基本功係非常之重要嘅，咁13-1呢一樣嘢咧，亦都係令到你一個好好嘅跟進，因為咧做呢個事業咧個關鍵係你要形成習慣。我哋成日都話我哋唔係跑短跑，安利跑咩㗎？跑馬拉松。跑好馬拉松咧，你個生意就固定可以，好多工作量就會好 keep 住咗去做啦。咁譬如你運用翻係每日10個聯絡、3個約會、1個新朋友啦，係啦。咁呢個我覺得好緊要啊。譬如我尋日就去嗰個尋日定前日就翻咗珠海啦，就帶啲伙伴上去就有個活動啦。咁咪搭的士嘅，咁搭嗰個的打車咪去目的地要去50分鐘啊嘛。咁我喺個的士上邊已經加咗嗰個叫做的打車嗰個人個師傅個微信咧，就同佢講埋個基本生意機會咧，send埋個連結，叫埋個老婆就開咗個群，已經跟進佢噶啦。所以你要做好跟進第一樣嘢，你要有大量推薦先。唔係你發覺今日我聽完之後，哇！我要做好跟進，一睇咗圖，咦得3個人嘅點跟咧？就冇嘢跟進啦。所以第一樣嘢，我鼓勵大家跟進，你要學好咧。第一樣嘢做大量推薦。當你有大量推薦咧，你跟進就會自動提升噶啦。OK， 好啦，咁第二個積極自用產品啦嚇。你有冇經過咧研究咧？你覺得一個21% 嘅領導人咧，應該要用幾多件產品咧？你話咩產品都用啦，係咪？500幾件產品啦，係咪？嗱，咁我記得嗰陣時睇過個數字，公司比咧，如果一個 DD 以上嘅領導人咧，正路屋企要有150件產品以上嘅。咁依家有冇 update 到咧？可能係更加唔一樣嘅。但係我好鼓勵就係用產品咧，你要用出個感受。同埋係好積極去自用產品。咁點樣積極自用產品咧？我舉個例子啦嚇。譬如大家有冇試過去嗰個豐富之旅啊、台灣年會啊，而家咪馬來西亞年會嘅。咁譬如你同啲新朋友咧，會唔會同房㗎？或者可能你同啲 friend 咪會同房嘅？好簡單，男士嘅睇下佢嘅背囊，女士嘅睇下佢嘅手袋。如果入邊仲有一件非安利產品嘅話咧，你知佢咩業績㗎啦？啱唔啱啊？出邊嘅口香粉。
即係我哋好似我哋去，譬如去安利嘅旅遊研討會咧，譬如啱啱北海道，其實個酒店嗰啲沐浴露、洗頭水都唔差嘅。但係我哋會唔會都會用翻安利嘅洗頭水咧？都會嘅。不過有一次我去嗰個廣州嗰啲風露之旅咧，我唔記得帶牙膏啊！我見到酒店嗰隻白妹牙膏啊，唔講名啦。我一見到我有啲驚，一擦落去咧，哇！我排牙好似就係碎咗感覺。唔得，我都要用翻安利嘅牙膏。所以個關鍵就係，譬如今日你知唔知我哋話要推薦一個對象咧？你點樣知佢係有冇卡嘅咧？去到佢屋企探訪佢嘅時候，第一件事去邊度？開這個洗手間嚟先，咁啊扮嘢啦，入去睇一睇。誒，仲有啲非安利產品喎，呢個人未被推薦。你發覺佢有 LOC 喎，有呢個保濕潔嘅，得係呢個係自己有嚟㗎啦已經。所以好簡單咯。如果你要去做好推薦，第一件事做好跟進咧，留意下你仲有冇啲非安利產品先。你發覺你真係換用之説，將你有安利產品嘅嘢咧，即係出邊有嘅產品咧，轉換成安利嘅話咧，第一你個信心會大好多。第二就係你發覺你嘅生意馬上提升，因為嗰道氣係唔同嘅。你同人哋講咧，你用出邊嘅口香頻，就即係我今日係喬布斯翻山，拿住部三星同你講 Apple 好勁嘅，說服力就好難。OK。好啦，咁推廣好耀星嘅聚會啦，呢個咪5月耀星嘅時間表啊。OK， 其實好多聚會㗎，包括我哋係咪有營養課啊？大家營養課有冇帶人嚟㗎？嗱，我個人係好中意營養課㗎，因為營養課你做跟進係非常之簡單。譬如有 Annette 老師啦，有唔同嘅好勁嘅領導人去講啦，講完之後咧，你咪可以喺會後做好多跟進啊。跟進完之後，我會拉佢入去我哋自己一啲群組咯，喺群組裏邊再線上嘅溝通、線上嘅跟進。其實呢個都係會令你嘅跟進提升好多，所以一定要運用好聚會。譬如嚟緊呢個係邊堂咧？係咪徐傑醫生嘅30-40年計劃啊？咁譬如你要同佢講 OPP 嘅，咁咪帶佢嚟呢一個咯。聽完之後咪可以做到會後嘅跟進啊。好啦，咁再睇咁啊呢個今晚邊個未報名嘅？係咪報咗名啊？舉手。哇 ，OK， 咁我鼓勵大家呢個咧，你要有大量跟進咧，必先要有大量嘅朋友咧參與聚會。當你有大量嘅伙伴參與個聚會咧，你係咪打後就大量嘅跟進啊？好啦。咁啊，再睇啦。咁團隊嘅我哋叫伙伴關係咧，我覺得好緊要嘅。咁你呢個咧美好生活之花啦嚇，而家講安利2.0啊嘛。除咗同人哋講呢個生意會成功賺錢之外咧，呢朵美好生活之花咧，亦都係一個跟進好好嘅一個關係啦嚇。咁我哋即係自己伙伴咧，成日都會講咧，你喺呢一朵花裏邊想攞到啲咩價值咧？咁譬如呢個就啱啱上個禮拜有啲伙伴就不如影相啦，咁啊約咗幾個伙伴去影相啦。咁我成日都話咧，其實喺Q12以上咧，你要做翡翠、做鑽石咧，係好考驗嘅領導力咧，去到邊度嘅？咁如果喺大健康嘅話，我自己覺得咧，有領導力有3維評估嘅，即係睇下你自己。第一個就係你自己咧，健康諮詢嘅專業力量去到邊度先？即係譬如你有幾專業咧？第二樣嘢就係你要去做跟進咧，好多時候咧，唔使講咁多理論嘅，就係你有幾多實際個案。咁我講個真人真事俾大家聽。咁啊，男士有一個好出名嘅手術叫做割包皮，聽過未？聽過啦，係咪？有冇人唔問做過佢手啦？好啦，我個 friend 有一次咧就去到醫院，佢就話：哎呀唔得啦，即係有啲棘住咗，需要做割包皮嘅手術。就問下醫生：醫生，我見好多醫療事故嘅喎，會唔會割下唔小心冇咗㗎？全部個醫生講咗一句説話，我呢個 friend 馬上進入手術室。你估下呢句説話係乜嘢？但個醫生講嘅，我聽完之後我正喎，攞嚟講課又啱晒喎。我割咗400塊啦，會唔會衰喺你手上啊？真人真事啊，係啦，就係咁簡單咯。所以其實個案重唔重要啊？你好簡單，你要做推薦嘅，你有幾多伙伴係真係賺到收入先？好簡單，你要做好營養嘅，你有幾多改善嘅個案先？減重有冇人想做好減重市場㗎？做好減重市場只有2個方法，第一你自己減到重，第二你真係幫到一個人減重，係咪好簡單啊？你話我冇嘢好減啊，幫一個對象真係成功減到重嘅，好多人就會由呢一個人咧延伸出嚟㗎啦。好啦，咁啊，團隊嘅影響力啦，譬如裂變率嘅，即係我哋講推薦率啦，包括就係佢嘅流傳率啦。你成日都話咧，我做好多推薦，但係後邊咧都瓜咗好多人嘅，即係你嘅跟進功夫未到位啦。第三個就係咧市場嘅觸覺力啊，呢個其實你要去做跟進咧，有啲時候咧，譬如依家我哋唔係講緊嗰個新人參加有幾多張 coupon 㗎？知唔知？380蚊參加有幾多張100蚊券㗎？3張好啦，第3張幾時出嘅？第3個月啊嘛，1月參加咪第3個月咯。嗱，呢個好緊要噶，知唔知點解要咁 set 啊？公司嗱，呢個 Amy 即係公司職員同我講噶。我問佢點解要咁 set 咧？佢話因為有陣時你做跟進咧，你冇一個話題去跟進啊嘛。但係如果你有個話題咧，嗰個人都用晒產品啦，第3個月你可以同佢講：喂，有張 coupon 可以用啊，不如今日約出嚟見下面啦。係咪你又可以運用到公司嘅資源啊？
如果呢個你唔熟悉嘅時候咧，你咪個新嘅政策啦、新嘅產品啦，你咪唔係好知，你咪做唔到跟進咯。譬如依家5月8號咩產品正式公開啊？咁你知咁樣翻去 send 咩 message 係咪？所以你發覺冇嘢 send 就係因為你唔緊貼新品嘅推廣。好似我哋杏兒嘅事出啦，知唔知？大家要諗啦。啱 Carlos 講得咁好係咪？俾掌聲 Carlos 先啦。你要清晰啊嘛。譬如好簡單，嗰個女士嗰個叫咩啊？活言係男用定女用㗎？啱啱講一半一半啊嘛，係咪？我有聽過啊，所以呢個好緊要咯，係咪？你去一啲新嘅內容、新嘅點子去做跟進啊。好啦，咁呢個我哋話以下跟進方式好緊要啦。第一個數量取勝係 OPP，因為你唔講大量嘅市場計劃咧，其實你想跟都冇得跟。我要做好跟進，我要練好呢個功夫，你都冇推薦你點樣去練好個功夫咧？第一個大量推薦先，第二樣嘢深地去即係落地去深耕做好起步，即係第二課嘅工作。當你有跟進嘅話咧，我哋話3週6會啊嘛，最少3個禮拜見佢6次啊嘛，你嗰6次係咪你嘅跟進功夫會提升嘅？第三就係咧單獨溝通咧係王道嚟嘅。我自己嘅睇法咧，有冇人想做 Q12喺呢一度？有嘅，舉首先。OK， 係 Q12 啲人唔使舉啦，哇 Wingo 大哥唔係 Q12 嘅出 Q12啦，係咪？好啦，好簡單。如果你想做 Q12，個人睇法啦嚇，令到 Q12係一個極之重要嘅能力，就係你嘅單對單溝通能力。究竟一個對象同你見面傾完偈，佢有冇得到嘅嘢多咗咧？或者佢嘅知識會增長咗咧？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因素。第四個就係家庭聚會係你嘅產房啦，你有冇做大量嘅聚會咧？經常慶功就好快成功啊嘛，係咪？做多啲慶功，你有個伙伴出咗支牙膏，你都約佢出嚟食飯，哇！太興奮啦，係咪？咁你又好開心㗎啦，情緒高漲，跟進又易啲㗎啦，係啦。阿 Ben 老師好勁㗎嘛，嗰啲飯局係嘛，由朝到晚，由晚到早啊嘛，係咪？佢同我講一晚唔知食三餐拉麵係嘛，好勁啊！好啦，團隊建設就可以聚人心咯，係啦。咁呢個我覺得好緊要。好啦，俾啲個案大家睇啦。咁呢個係一個幾點啊？10分鐘㗎咋，好啦，講啲個案啦。咁呢個叫 Elwick 可能有啲伙伴會認識佢啦。咁因為我自己有個伙伴咧，成個組織咧。都係聾啞人士嚟嘅，聾啞人士嚟嘅。咁呢位 Elwick 就係其中一個聽障人士啦。咁佢入嚟好簡單嘅啫，做減重嘅，咁就幫佢成功減重，減咗10.6公斤啦嚇。咁佢減完重之後咧，佢同我講：我有個對象想帶過嚟咧，去做嗰個嘅InBody 報告啊。我哋帶幾多個啊？幾個啦？咁佢帶幾多人嚟咧？帶咗50幾人嚟。呢個係帶咗50幾人嚟。咁成個門市包晒啦，啲職員出晒嚟就。跟住50幾個，跟住我就換埋喺呢一度，咁就50幾個啦。咁佢嗰個月就做咗18% 啦，係啦。所以個關鍵咧，你要做好跟進咧，你一定要跟出效果，俾個效果大家睇啦。咁呢個係當時佢入去一個澳門體發局嘅一個比賽咧，就要做驗身啦嚇。佢一驗身咧就發覺佢嘅轉氨酶啊，即係肝臟好多酵素噶嘛。咁入邊啲轉氨酶就超標啦，跟住呢個叫磷酸肌酸嘅酶就超標啦，正常值係89嘅，佢去到5991。超咗我唔知幾倍啦。好啦，佢當時係22年嘅3月16號，咁我哋同佢講護肝啦，咁用好營養早餐啦，咁我去跟啦，咁3月16號去到4月29號咧，就全部數字回復正常啦。佢就好興奮，就帶好多人嚟咯。所以你要跟進咧，我成日都話安，你有冇幫人嘅生意啊？嗱，送多句俾大家，呢個係我跟進嘅時候嘅個人睇法嚟嘅。安，你係幫人嘅生意，但係更加係要幫人幫到底嘅生意。咩意思咧？進入呢個市場咧，佢嚟減重嘅，減2個禮拜冇效果，你唔理佢喎，出一套減重套裝喎，咁你就幫人幫到一半就冇幫到啦。你要諗盡辦法點樣令佢真係出到效果。呢個我嘅睇法咧，你要做個案嘅時候先會有說服力。好啦，咁呢個好誇張啊！好啦，咁另外一個 case 啦，呢個阿 Vicky 啦 ，Vicky 應該有啲伙伴會認識佢啦。咁佢就帶咗一個 Auntie 嚟啦，咁就呢個朋友啦。佢嚟嘅時候好簡單，都係要改善身體啦。咁我都係用佢就其實有條片嘅，不過咁播唔切啦，下次俾大家睇。佢就幫佢拍咗條片，就擺喺佢自己個視頻嗰度，即係佢自己嘅社交平台啦。跟住佢後續就帶咗30幾個人嚟幫我做諮詢。咁嗰30幾個人咧就出咗3條線。都係同章嚟嘅，跟住佢就做咗一個 Q2啦，而家已經上個月係啦。所以多謝係啦。所以個關鍵咧就係其實佢自己都係出到一個好好嘅效果。咁我哋同佢做溝通都係每個禮拜咯，我就固定每個禮拜3嘅3點就會每個禮拜3嘅1點45分係啦，好清楚㗎。逢星期3嘅1點45分就會喺澳門嘅某一個地方就會見佢㗎啦。大家風雨不改，都係嗰度見，跟咗半年啦，係啦。所以個關鍵就係你要做跟進咧，要形成習慣。咁佢就帶咗呢班人嚟咧，就 Q2啦嚇。OK，佢係屬於叫咩咧？用好咗產品，做好轉化，佢係自然分享嘅。
咩叫自然分咧？佢1月定2月啊？3月份好似3月份嘅時間咧，8800幾分都冇追分。係啦，佢原來爭百零分可以嗰個咩9000分嗰個，佢冇追嘅，即係佢係咁樣嘅形式咯。但因為你跟好咗佢唔緊要咯，佢落邊再做好跟進咯。嗱，咁所以就阿 Vicky 就今日分享佢7月份咧目標就完成旅遊分就去黃金海岸啦嚇，非常好啊嚇。所以個關鍵就係咧，你做跟進同做推薦嘅時候咧，你係一個點樣嘅狀態，同埋你自己對於跟進呢件事咧有冇做到透徹。咁啊，另外一個 case 呢個係另外一組啦。咁呢個係點樣嘅咧？當時入嚟佢係一個澳門一啲公職嚟嘅，所以佢好似可以出樣喎。晏啲有個樣啦嚇。一嚟嘅時間咧，佢嘅尿酸、膽固醇、低密度脂蛋白轉氨全部都唔合格嘅。佢點解會咁差咧？身體，因為佢一入嚟嘅時間咧，個甲狀腺做咗手術嘅，切除咗㗎啦已經，所以就總之個人就 down 曬啦嚇。咁我就用營養幫佢調理啦。5月3號，其實佢個數字係咁樣嘅。8月28號過嚟，咁就全部尿酸、膽固醇、低密度脂蛋白，跟住就肝嘅轉氨酶全部都超標㗎啦。用咗3個月嘅時間幫佢全部回復正常。咁跟住佢而家 SOP 每個月係1000分嘅。咁啊呢一個嘅 case 啦 ，OK， 跟住佢就延伸咗咧，就帶咗啲最近帶咗啲廳長啊、局長啊，即係啲一上網啊查到嗰啲公眾人物咧，就過嚟咧遮住個樣咁樣嚟營養諮詢啦，因為電視會見到，所以其實好多時候咧，你要做好推薦同跟進咧，你有冇做到透徹同埋做到位？哇！咁呢個係另外一組線啦，呢個係一個寶媽，咁呢個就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佢嚟嘅時間咧就同我哋講，佢話有一日咧個下腹就唔舒服。咁佢一個超級和平嘅和平型嚟嘅，我識咗咁多個月咧，都未見過佢個嬲嘅，即係未見佢嬲過㗎嚇。佢話我唔得啊，我情緒容易猛啊，佢講出嚟都係好平淡嘅，係啦咁啊，好過癮啦係咪？咁啊佢就同佢講佢話下腹痛啦，經常疼痛啦，跟住佢就排期咧去澳門嘅衛生局嗰度驗嗰個子宮。咁但係你知道一排期嘅時間咧，香港我諗都咁上下，一排好耐啊嘛。但喺9個月之後，佢話死啦，唔通要忍9個月？我話唔好啦，你俾錢出去私家診所驗啦。佢一驗咧就有一個4.41乘3.18 cm 大嘅子宮肌瘤喺度，係啦。咁當時我哋就幫佢問咗澳門嘅鏡湖醫院啦，做一次手術，連修復針咧要7萬蚊。咁我就話啦，你修復得一次就修復唔到第二次，同埋你生個小朋友咧，你又要捱多刀，咁就用營養師去調理啦。咁我就幫佢全餐營養素啦。咁就驗完之後咧，大概9個月嘅時間排到佢啦，佢嘅子宮肌瘤咧就已經由是咧轉咗做否啦，就冇咗啦，消失咗啦已經係啦。咁跟住咧我就話嗱，我自己都會咁，我又唔會完完全全偏幫 Amway 或者柳翠雷嘅話，可能事有湊巧啫。你屋企人有冇同樣嘅事情㗎？佢話有，我阿媽都係嘅。跟住佢就帶佢阿媽過嚟俾我，唔係喎，講呢個先。跟住佢就總之就幫佢延伸啦，就帶咗好多伙伴過嚟啦嚇。咁依家 SOP 1000分嘅每個月登記訂貨1000分都幾好啦，係咪？好啦，跟住佢對上就所以係因為咁樣就 Q 咗2代20% 咯。OK， 今年都努力當中啦嚇，係啦。咁呢個就係佢帶咗佢媽媽嚟啦。佢媽媽咧就有3粒子宮肌瘤，透過營養同護肝咧都係花咗大概1年度啦，3粒就變咗2粒，有1粒消失咗，另外2粒就縮細咗。所以佢媽媽都由一個好反對咧，就變咗好支持，由阻力就變咗做助力啦。所以你發覺呢個市場咧其實好好做嘅，只要你對營養有信心，你對健康產業有信心咧，你自己搞掂咗個 image， 你發覺跟進起上嚟咧就非常之順暢嘅嚇。咁跟進到幾時啊？話大家你媽媽或者你爸爸跟進，你跟進到幾時咧？或者你有小朋友跟進到幾時咧？跟進到幾時咧？跟進到佢出到成績都係繼續跟進嘅，只不過就係可能成為咗你強嘅組織咧，相對跟少啲，但定期都要做見面咯。所以個關鍵其實咧，我覺得回歸基本點，你做好大量嘅跟進同推薦之後咧，都係要展示你嘅生意計劃，講多啲 OPP， 推廣好呢個生意，同埋做好深入嘅跟進，好冇？咁希望咧我嘅一啲內容咧，可以幫助到大家咧喺跟進呢件事上邊咧做透徹、做到位，好冇？OK， 希望我哋大家繼續努力。而家係2025年啦，3年幾嘅時間咧，去到2028，大家 A70 見，好唔好？多謝晒，拜拜。好，唔該晒 Billy 今日咁精彩嘅分享。咁大家翻去第一件事要做咩啊？推薦啊，因為冇推薦就跟進唔到啊嘛，係咪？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嘅聚會就結束噶啦。咁大家咧可以翻去自己嘅中心咧去做會後會。咁下星期2咧同樣時間再喺度同大家見面。好，拜拜。